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嘅課程簡介會，我係 Bobby，我係新聞與數碼媒體主修嘅2年級學生。而我係 Yuki，係公關及廣告主修嘅2年級學生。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將開始我哋今日嘅簡介會啦。我哋今日嘅簡介會會由我哋各位嘅老師去負責，主要係講解課程嘅內容啦，俾大家知道究竟入嚟係讀啲咩嘅課程，同埋有啲咩嘅學習經歷。最緊要就係我哋課程嘅亮點。冇錯啊！咁點樣先可以入讀我哋本校嘅傳理系呢？參與聯招即係 JUPAS 嘅同學就會統一透過香港中學文憑考試 DSE 嘅成績作為錄取標準。相關資訊大家都好容易會喺網上面揾到㗎啦。而對於非聯招生，即係俗稱作 Non-JUPAS， 因為申請人持有唔同學歷，包括本地國際課程，例如 IB、GCE、SAT、海外中學課程、本地副學士或高級文憑學生，以及海外大學轉校生等等。所以我哋需要按個別個案考慮錄取與否，係冇標準答案嘅。如果大家仲有更加多關於入學資訊嘅問題，陣間完咗我哋簡介會之後咧，都仲有少少嘅時間嘅，可以去我哋地下嘅停車場，我哋有高年級嘅學生啦，同埋我哋嘅教務處職員可以解答到你哋嘅。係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都有一段關於我哋學院嘅短片會同大家分享啦，去幫助大家了解更多我哋學院嘅課程嘅。咁我哋就去片啦。At the Department of Interactive Media, we are passionate about shaping our next generation of communication professionals with a profound understanding of the latest digital technologies. Our game design and animation program delivers an innovative curriculum that empowers students to produce top-notch games, animations, and interactive applications. Meanwhile, our interactive media publishing program is transdisciplinary, that nurtures students' aspirations in media management and publishing. We believe in more than just pixels and code. We work closely with our students to develop projects with social impact. We will also foster students with innovative and strategic thinking, equipping them to lead in a dynamic global media world. Our department offers the bachelor degree of Public Relations and Advertising with several specialties in strategic communication. Our curriculum embodies a rigorous knowledge foundation and cutting-edge skill sets for contemporary practices of strategic communication. This ensures that our students will always stay ahead of technology transformations in the field of communication. Media industries around the world are facing huge changes and challenges. Modern technologies and tools such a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big data, and algorithms are already shaping the gathering, production, distribution of media content. Therefore, our job is to nurture and inspire the next generation of truth-seeking media professionals who dare to tackle the challenges, adapt to the changes, and can produce top-quality multimedia content. In this digital society, our school is not just adapting to change, we are shaping it. Our mission is clear: preparing students to be the best communicator with profound knowledge of digital technology. Together, we are ready to define the future of communication.
而家有請我哋傳理學院嘅新聞系系主任李文教授 Professor Raymond Lee 為大家介紹學院嘅最新發展同埋概況。有請 Professor Lee。各位家長、各位同學，首先好歡迎大家嚟啦！特別今日咧係3號風球添啊，咁大家都冒住呢個3號風球咧嚟學校咧，咁我哋係非常之多謝嘅。其實我呢一 part 咧係講好短嘅啫，10零分鐘，而跟住咧我哋喺有唔同嘅學系嘅代表，再同大家詳細介紹咧。我哋有新聞系啦，我哋有傳播系啦，同埋有呢個互動媒體系。究竟佢哋咧每個系嘅課程啲更加詳細嘅介紹所以先講下我哋學院其實總體係點樣嘅。好啦，咁首先咧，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個課程咧其實咧雖然我哋有3個學系，但係其實咧有2個學系嘅本科嘅課程即係我哋嘅傳播系同埋呢個新聞系咧。其實喺 Year One 即係喺新生入學嘅時候咧，我哋係聯合招生嘅。換之咧，你係申請嘅時候咧，未分新聞同埋傳播。好啦，咁幾時分咧？就係2年班嘅時候，就係讀咗1年之後咧，再分唔同嘅專業。換之咧，同學一入嚟咧，呢個即係傳播學系同埋新聞系嘅學生，大家一齊咧讀一啲。即係學校一啲嘅即係通識課程包括學院嘅必修嘅課程啦。好啦，咁呢個係一種嘅安排啦。另外一種安排咧，其實咧就係我哋正話講互動媒體系即係呢個遊戲設計同埋動漫設計咧。呢一個課程咧，佢係獨立招生因為佢係後尾先有嘅所以佢獨立招生。所以換之咧，嗰個課程嘅同學，如果你申請入嚟咧，由 Year One 開始，其實要好明確。你讀乜㗎啦？咁所以就有少少分別。另外咧，大家可能知道咧，香港咧，除咗 Year One 之外咧，其實 Year Three 咧，我哋都有所謂嘅 Senior Entrance， 即係換之3年班，我哋都招生嘅。咁當然嗰啲嘅同學唔係同1年班招嚟嘅呢一樣，而係有其他途徑入嚟嘅。即係例如，如果你讀副學士或者係讀嗰啲高級文憑等等等等，嗰啲咧，你政府都有啲名額俾你。咁可以咧喺3年班嘅時候可以入嚟讀嘅，所以你見咧有啲課程咧就係3年班招生，因為到嗰陣時咧已經分咗新聞啦、公關廣告等等嗰啲嘅專修㗎啦，嗰啲嘅所以咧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咁當然我諗對於特別家長或者同學都係咧，好關心咧自己喂，如果係畢業之後有啲咩出路咧，其實咧。傳理或者傳播呢個行業咧，個出路係非常之廣嘅。一陣間我哋有啲同事都會同你介紹咧，其實咩行業可能都有咧，係傳理系或者傳理學院甚至新聞系畢業嘅學生。因為佢最主要問題，佢去培訓你嘅技能咧，係好多行業咧都係用得着嘅。唔好淨係諗住可能有啲家長諗住讀新聞系一定要做新聞記者或者做編輯，以前可能係。而家一做都唔係㗎啦，有啲甚至係做其他嘅行業，甚至係做公務員啦，或者做政府官員嘅助理等等等等所以呢度而家你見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當然呢個根本就係其中一部分俾你睇下啫。如果真係講行業嘅話咧，係遠遠超過可以睇到嘅。每位同學入嚟就唔會大學讀書，無論係傳理學院或者其他個學院咧，其實每個同學一定要收幾多咧？128個學分。呢128個學分裏邊，你見咧，我哋有見咧係學院咧有專係嘅所謂必修嘅，有9個學分。大學嗰邊咧，因為我哋浸會大學好強調咧，全人教育，換之全面發展。所以咧，我哋嘅語文教育中心咧，都提供一啲語文嘅課程，係要求同學咧係一定要揀嚟讀嘅。咁所以咧，嗰度已經有9個學分。跟住我仲有通識教育通識教育好多即係英文或者即係其他啲嘅即係啲基本嘅技能咁我哋咧係喺個通識教育嗰度咧係教你嘅。當然，如果你係有所謂嘅主修嘅之後咧專業之後咧例如你讀新聞。咁新聞都有啲必修嘅啲科目，你一定咧要喺嗰度係揀呢度講係55至73個學科度啦一學分度啦。另外最後咧
都係有自由去選修啲科目嘅，就所謂我哋嘅選修個科目都有15至33個學分，即係換之睇你即係每一個具體個課程嘅情況係點樣嚟到安排嘅。咁喺全理學院咧，我哋係提供好多你學習嘅機會啊！除咗你可以話喺課堂裏邊學習之外咧，都有機會去海外去遊學啦，去報道啦，即係去參訪一啲嘅啲企業啦或者機構啦，包括喺海外嘅添同埋咧當然有暑期嘅實習咧有啲嘅學系咧喺全理學院咧實習咧係必須嘅，即係換之一定要做，有啲係自願嘅咁同埋咧就當然亦都有機會做一啲研究嘅項目咧。其實我哋相當多嘅同學畢業之後咧，本科之後跟住咧讀啲研究生咧，讀碩士課程，甚至咧係讀呢個博士嘅學位都有嘅。同埋咧就當然學校亦都提供好多機會俾學生去參與各種嘅競賽咁去甚至攞獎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一樣嘢。呢個可以睇到我哋。都幾乎都幾全家福即係所有啲同事都喺度，我哋開大會嘅時候影嘅。你見咧真係老中青都有唔同嘅年齡嘅，我係唔使講啦，梗係屬於老嗰啲啦，係嘛？咁跟住咧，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個種族背景都有，或者國家嘅即係來源。你見咧下邊都 show 咗一啲部分嘅，都冇 show 英國添咁緊要都冇Anyway， 咁但係都真係好多元化。同埋咧，我哋啲同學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係有機會咧，有讀呢個雙學位嘅課程。咩叫雙學位咧？其實簡單嚟講，我哋同即係呢一個澳洲呢間大學合作Queensland。咁咧就你喺呢度讀2年，跟住咧去澳洲嗰間大學讀2年，4年之後咧，你就可以咧攞2個學位，我哋俾嘅，同埋咧係呢一個澳洲嘅大學俾嘅。更加緊要一樣嘢就係。你去澳洲讀大學嗰陣時咧，唔使額外咧俾學費嘅，因為我哋係有交換嘅呢個大家嘅合作嘅協議。當然，如果你話我哋有冇獎學金咧，好多一方面咧係我哋有喺入學嘅時候睇你入學嗰個報名嘅成績咧，我就應該俾你獎學金㗎啦，嗰個唔使申請，我哋睇你個成績就知㗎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仲有咧，你喺呢4年嘅讀書嘅個過程當中咧，有各式各樣嘅獎學金，嗰啲咧有啲睇你喺即係嗰個學業方面嘅成就啦，又或者係話你可能參與一啲嘅活動，我哋會獎勵你俾啲獎學金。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見到我哋係好多資助嘅，例如我哋即係全理學院嘅話咧，其實每位同學4年裏邊，我哋都資助一個金額俾佢，跟住咧俾佢咩咧？係鼓勵佢去海外咧，去有啲國際嘅體驗。嗱，同樣道理我負責嘅新聞系亦都有即係每年資助同學咧去海外進行啲報道或者去採訪等等等等。所以其實有好多呢一啲嘅即係資金嘅提供。浸大全理學院咧，其實好注重咧同業界嘅交流。呢度咧俾大家睇一啲嘅例子好多唔同嘅我哋學系咧都用各種嘅方法。同我哋嘅業界咧有緊密嘅聯絡。如果你話問我咧，我哋新聞系更加係咁因為其實我哋好多嘅校友或者有啲畢業生咧畢業之後咧就去業界咧去就去工作嘅。好啦，咁呢度亦都係會俾大家睇咧基本最基本嘅申請我哋全理學院嘅1年班嗰個 Year 1嘅學位咧嗰個基本嘅一個要求咁呢個當然好似正話咧，我哋司儀都有講啦。如果你係有啲特別嘅情況或者之類咧，就好建議大家咧，其實咧去樓下呢一個停車場，我哋嘅教務處有呢個招生負責嘅負責招生嘅同事咧，會俾大家係解釋更加清楚，因為可能佢哋了解各種唔同嘅情況。仲有咧，我哋就有直接嘅錄取計劃。換之咧，呢一啲咧係如果你有啲例如得獎或者攞咗啲咩獎。或者係在座有傑出嘅運動員其實我哋都浸大有獎勵計劃，特別嘅計劃係你換之咧，唔係純粹睇你成績啦，係睇你其他方面嘅特長或者攞啲咩獎，咁樣嚟到係考慮咧，係咪可以俾你直接咧入嚟？另外一樣嘢喺香港都行咗好多年嘅啦，就係中學校長推薦計劃。換之咧，如果你係有中學校長咁推薦你嘅話咧，咁嗰個咧。亦都係有個特別嘅名額係俾佢哋嘅
喺呢幾年咧，其實浸大咧好注重咧就係跨學科學習。咁其中一個好即係呢幾年一路喺推緊嘅咧，我哋講叫做咧係跨學科第二主修。其實簡單咩嚟嘅咧？就係話，如果你係主修新聞，我哋可以仲有機會俾你啦主修第二樣嘢。而第二樣嘢咧，其實同可能文科都無關，你可以係理科都得嘅。如果你睇我哋而家其實可以提供嘅所謂嘅第二跨學科第二主修有啲咩咧？你見咧有好多選擇。換之，你可以想像如果我哋喺呢度讀新聞咁你可以再是但一樣咧，係揀其中一個咧作為呢一個跨學科嘅第二主修。當然目的好簡單，就希望大家咧有更加多嘅知識啦，更加多嘅技能，增加你咧喺呢個社會當中嘅競爭嘅能力。好啦，好似係咁多啦。好，咁時間去到呢度。如果有大家有啲咩疑問咧，一陣間可以再去問，好嘛？而家我將時間交翻俾司儀。唔該晒 Professor Lee 嘅介紹。咁咧，大家依家台上面咧應該會有一張紙咧，佢係兩邊都有啲 QR code 喺度嘅。咁大家陣間有時間嘅時候就可以 scan 一 scan 嗰啲 QR code 啦，去填一填我哋嘅 survey 嘅。咁你填完之後記得 save 低個畫面啦，然後你完咗呢個簡介會之後，你落到去停車場嗰度，可以 show 翻俾我哋嘅職員睇，咁你就可以換領一個精美嘅小紀念品咁樣啦。好，唔該晒。Testing。好，唔該晒頭先 Professor Lee 嘅介紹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有請我哋傳理學院嘅新聞系專業應用副教授潘惠林先生為大家介紹我哋新聞與數碼媒體主修嘅課程。有請潘 Sir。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大家好嚇。我諗可能好多人都認得我係潘惠林啦。咁就係依家係喺浸大新聞系度教書嚇。咁今日打風係嘛？咁可能大家都同打風比較有緣嚇。咁當然啦，我會覺得自己有更加多即係重要或者影響力嘅新聞曾經係報導嘅嚇。不過咧我已經將支棒咧交咗俾我嘅畢業生同埋我嘅學生嚇。咁亦都見到其實我哋係會係學術啦同實踐並重，包括我哋師資好多係嚟自學術嘅背景嘅，亦都有好似我同 Raymond 咁樣啦，係嚟自業界嘅資深嘅從業員。梗係有啲硬資料要講下啦嚇。我哋係1968年成立嘅嚇。喺上午嗰節咧，阿 Raymond 就因為大家有個坐標有個參考係究竟幾遠咁樣嚇，就用大家出咗世未嚟問下大家嚇。咁當然可能好多家長，可能家長比呢個年紀更加大啦，又或者後生都未頂嚇。咁我就會用另一個參考係嘅，就係我喺2年前離開電視台啦嚇。咁我喺電視台離職嘅時候就係一個Managing Editor，即係編輯主任嘅位置，都係一個中上嘅位置啦咁。我同大家講咧嚇，我當時嘅老細係浸大畢業嘅嚇。我當時老細嘅老細係浸大畢業嘅嚇。我當時老細嘅老細嘅老細啦，前老細啦嚇，喺浸大教書嘅嚇。咁我可以見到咧嚇，其實喺依家傳媒就算依家都係啦嚇。無論報紙、電台、電視台啦，高中低層咧都有我哋嘅畢業生嘅精英喺度嚇。咁可能大家都會帶住個疑問咧嚟到嘅嚇。我哋呢個世代仲需唔需要傳媒人咧，或者記者咧嚇？咁首先就係大家手上都有手機係嘛，有好多社交媒體嚇。你影張相，可能已經發一段信息，都好似係新聞咁樣係嘛。咁不過我會同大家講係做一個即係有公信力有影響力嘅一個傳媒嘅或者係新聞人咧係背後有一個嘅即係傳媒嘅專業操守啦同埋倫理道德規範咧限住佢嚇。咁呢啲嘢咧都可以喺我哋即係4年嘅課程入邊學到啦。咁另一個更加大嘅問題依家 AI 好似萬能嘅喎 AI 作文好過你同我係嘛？一啲論文隨時都寫到出嚟仲需唔需要記者咁我咧呢度有個例子咧，可以同大家參考下。AI 可唔可以取代傳媒人或者記者？咁我想先問大家一個問題先大家認為 AI 有冇靈魂嘅佢有冇人同人之間嘅感應？如果覺得有嘅請舉手。少少嘅調查有冇？大家都用過嗰啲 GPT 嗰啲生成嗰啲，同佢傾個偈係嘛？
你覺得佢有冇靈魂，同你有冇感應㗎？冇嘅請舉手。咁大家同我嘅諗法都一樣嚇。咁我哋咧即係大家認為冇靈魂啦，可能係可能未發展到有靈魂啦，唔知將來會點啦嚇。咁我會覺得即係記者或者傳媒呢行係一個人嘅行業嚟嘅。我哋做新聞，我成日同以前啲記者講下，大家最緊要咩啊？有一個人民嘅關懷。我哋對身邊嘅事物要有所感應嚇。你有個你感應到佢嚇，你覺得呢件事好慘呢件事好開心，你有個感應，你先寫到出嚟，寫一篇好嘅文章，寫到一篇觸動人心嘅文章，先寫到一篇報導係可以影響帶嚟呢個社會有啲好嘅改變嘅嚇。咁我呢個例子就係一個明報嘅一篇早2個禮拜嘅一篇報導啦嚇。咁希望大家有睇過啦，係一篇獨家嘅頭條報導嚟嘅嚇。咁佢就係講天水圍天恩村一對母子大家有印象嘛嚇？咁就係如果冇睇過，大概講一講啦嚇。咁佢就係喺一個公屋嚟㗎啦嚇。咁房署要逼佢哋走嚇，因為話佢哋咧喺申請公屋嘅時候隱瞞咗資產嚇。呢個母子啦個仔係已經係成年㗎啦嚇。咁結果而呢兩位人士咧係有精神病嘅咁醫院咧亦都係醫生亦都出咗醫生信啦，係證明佢哋即係唔適合搬走咁但係嗰個程序係繼續啦咁結果佢哋兩位都不堪壓力咧就輕生咁睇完之後啫，我個心噏住啦我相信寫呢篇報道嘅記者個心都噏住先寫到篇出嚟咁我就會問如果係 AI 嘅話，寫唔寫到呢篇報道咧你塞晒啲資料俾佢佢可能寫到嘅，但係佢會唔會跳出個電腦嗰度走去呢條村揾佢啲屋企人揾佢相關嘅人物官員唔同嘅組織去將呢件事呈現俾你睇咧首先個動機已經冇啦點解？因為 AI 唔使住房屋佢冇呢個需求但我哋大家每個人都有，我哋有個感應會有一個即係你做記者嘅話，你會去發掘呢啲新聞。咁呢個好明顯啦 ，AI 係呢一刻做唔到，冇一個主動咁呢個故事未完嘅喎睇完呢單故事咧，都有好多疑問你做記者第一樣嘢要有一個好奇心咁有另一間媒體香港另一個媒體啲記者好，即係呢個記者好犀利佢有個好奇心，佢就追落去，佢話即係究竟當局話佢隱瞞資產，個咩資產嚟㗎係一塊地嚟嘅咁後尾呢篇調查報導咧就揭發到所謂嘅資產係可能佢俾人利用咗佢嘅名去套丁即係實際上咧呢兩母子係冇實際一個好有錢嘅地嘅咁我又會問AI 佢有冇呢個好奇心去追查落去咧應該係冇係嘛？咁當然啦，調查報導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課程嘅範圍，可以教大家咧點樣去深入咁挖啲新聞出嚟咁頭先講到話，喂，要推動社會進步，呢單嘢點推動咁如果你記得報紙嘅即係或者電視都有講啦後尾嘅話係政府係因為有一個上訴嘅機制啲公屋戶俾逼遷嘅時候咧，有啲專家組開會咁依家咧就會考慮加入一啲社工醫生嘅人咧去考慮佢嘅每個 case咁所以見到呢個可以即係做記者咧可以推動到一啲嘅社會嘅促進到社會嘅進步大家今日出咗門口係咪冇睇新聞啊？呢度發生咩事啊？可唔可以揾人同我講下？邊度嚟㗎？係咪啊？你個心都怯一怯係嘛？咁大件事，同事可唔可以幫我播一播片啊？你未睇係嘛？你哋未睇呢單嘢係嘛？好嚴重大家撳一撳手機啦。咁當然啦，我會同大家講咧，呢單嘢係假嘅，但係已經係即係 AI 幾可亂真嘅程度我第一眼望到我都即刻自己去，最緊要係咩事實核查 fact check。點樣 fact check 好多方法啦，呢個亦都係我哋4年嘅課程入邊咁即係話 AI 係無所不能咁滯啦但係如果你冇一個專業嘅訓練嘅話，你冇一個專業嘅媒體嘅話，你同一自媒體冇受過訓練，好可能就轉化出去悉尼歌劇院大火咁所以呢個世代喺傳媒教育咧仍然係好緊要去翻我哋嘅 PowerPoint。咁潘 Sir 你話喂，依家講到 AI 又冇呢個同理心冇人民關懷有好多假新聞，咁係咪真係一無是處唔係
嚇。咁 AI 喺各行各業都應用得好廣泛，係嘛？我哋新聞系都係嘅，我哋做新聞都係嚇。喺一類課程入邊咧嚇，已經融入好多 AI 嘅元素嚇。咁可以同大家報告一件事啦嚇，我哋嘅學系咧嚇，正係研發緊一個 AI 嘅平台嚇。因為依家 AI 你要揾佢寫新聞咧，好多假嘢嘅嚇，即係好多即係唔係假嘢，即係好多事實係出錯。咁當然你會理解背後原因就係因為佢嘅原始數據可能受到污染啦嚇。佢 AI 作文嘅時候，好多時係靠一個亂數嚇去組成嘅，即係話你每次問佢個答案都唔同係嘛？我哋有個術語叫做AI 嘅幻覺啊 hallucination 係嘛？咁點處理啊嚇？我哋呢個平台就係幫一啲嘅新聞機構啦嚇，將佢哋原本嘅數據庫嘅資料塞落去嚇，將一啲正確已經核實嘅資料塞落去嚇，然之後再我哋自己再可以利用 AI 問佢問題啊，有個答案出嚟嚇。咁因為即係依家業界嘅資源都好緊絀啦嚇，咁而我哋學校同一啲科技嘅公司嚇，另外亦都同各個媒體嘅關係咧都好好啦嚇，咁所以我哋要做到一個即係產學研嘅合作嚇。咁而我哋同學咧亦都利用緊呢啲平台去寫佢哋嘅報導，譬如話呢篇咧就係早17號啫嚇，冇耐嘅施政報告啦嚇。咁我哋同學就利用呢個 AI 平台咧去做一篇報導解讀嚇。嚴選大學生必須知道嘅3個財經關鍵字，咁都見到咧嚇，我哋嘅學習咧都已經係融入咗 AI 嘅技術喺入邊。好，咁簡單講下我哋學系嘅一個架構先嚇。我哋分咗2大嚿嘅嚇，一個就係新聞啦，另一個咧就係數據新聞嚇。咁不過咧，其實大家無論選邊都好啦，都可以有好多自由嘅選擇嚇。咁當然我哋會細分有中文新聞啦、國際新聞啦嚇，我負責嘅廣播新聞啦、財經新聞啦嚇，同埋呢個數據新聞咧，大家可以選擇去選修嘅。全部咧都有AI 嘅嘢咧可以學到。咁頭先我預告嘅時候講過，我哋嘅師資係嚟自學術之外，亦都嚟自好多業界嘅啦，包括我同 Raymond 啦等等啦嚇。咁我哋都有唔少嘅好嘅設施嚇，大家希望大家完咗呢個 talk 之後咧，可以上7樓度參觀嚇，應間都有啲片播有關係嘅。咁我哋會好着重practicum 嚇，我哋每個禮拜有一堂咧係 practicum，即係實踐課嚇。我哋會同學需要必須咧係走出課室去做佢哋採訪，佢哋構思佢哋嘅故仔然之後寫佢哋報導嚇。如果我哋廣播新聞嘅話咧，會剪埋出街有現場嘅節目嚇。咁我哋呢啲就係我哋呢個 practicum 嘅唔同嘅刊物啦有印出嚟嘅，有網上嘅，亦都有廣播嘅。我諗我呢度時候可以播一播片啦，睇下我哋我廣播新聞每個月咧就要有一個live cast 即係一個現場直播嘅新聞節目有啲花絮可以俾大家感受下。6、5、4、3、2、1。歡迎收睇施政報告特輯，我係藍卓穎，我係李永文。行政長官李家超發表任內第3份施政報告，喺規管劏房、推動經濟等都有新措施。交俾你。係啦，嗱，你畫面見到咧就係3年班同4年班嘅同學咧合作做一個現場嘅節目嚇。大家會你知唔知呢度見唔到個鐘啊？你估大家呢度幾多點啊？呢個係呢個係施政報告當日嘅一個新聞節目嚟嘅，呢個長度大概係45分鐘嘅節目半個鐘至45分鐘嘅節目嚟嘅嚇。你估依家幾多點咧？呢個時候係施政報告，大家如果記得係行政長官朝頭早喺立法會嗰度宣讀啊嘛，係嘛？晏晝有記者會呢個你估幾點咧？如果電視台咧佢如果你睇TVB Cable 都好啦，中午有新聞啦咁起碼6點半咧都有個main cast 我哋叫做大嘅報導啦大家估下我哋同學製作呢個幾點？有冇啊？有冇 any guess？ 有冇啊？估下10點係朝頭早定夜晚係嘛？夜晚係嘛？嗱，大家留意喎，同學咧唔係淨係寫，佢要構思估題啦，去影啦翻嚟去採訪啦，跟住翻嚟剪啦，之後咧就入錄影廠。頭先嗰啲主播後邊嗰啲控制人員嗰啲，我哋叫導演啦同埋呢個攝影嗰啲咧都係自己同學嚟嘅嚇。3、2、1。咁我哋要求咧就係我哋唔可以遲過12點，即係因為如果過咗12點嘅話，就已經唔係新聞係舊聞啦，係咪啊？我哋呢個大概11點幾嘅卡士嘅，咁但係每一年咧我哋都做到呢個要求。
咁呢個另一節嘅嚇，可以睇睇先嚇。 10、9、8、7、6、5、4、3、2、1，翻床跳。歡迎收睇廣播新聞網美國大選特備節目，我係黃建浩。我係劉君柔。美國大選喺當地時間星期二晚結束，各個州份已經陸續開始點票啦。最新嘅形勢係點呢？交俾邱建偉講下最新嘅得票情況。民主共和兩黨嘅候選人，邊個先拎到270張選舉？咁呢個就係舊年年底咧嚇，美國大選啦，我哋派咗一啲同學過去採訪嚇。咁啊，香港同學唔係冇嘢做嘅，咁佢哋咧就幫手咧組織一個咁嘅現場節目啦嚇。咁呢個就係當時咧特朗普雖然我哋當時知道特朗普會贏啊，但係仲點緊票嘅嚇，所以係同電視台咧嗰個做法好似。咁大家理解咧，佢哋係3年班同4年班嘅學生嚟嘅，同埋咧呢個報導咧係唔計分嘅。咩意思啊？即係頭先嗰個就係計分，因為每個禮拜3嗰啲習作嚟嘅。我係好珍惜我哋呢個平台嚇，即使唔計分咧，你見到成日人唔係全部嚟晒啦嚇，咁有啲嘢喺美國啊嘛嚇，佢哋即使唔計分都好咧，都好珍惜呢啲機會。老實講，你出到嚟做嘢，你啱啱出嚟 fresh grad 嘅，邊會揾10幾20萬抌你去美國採訪咧？可能你做到3、5年先係嘛？咁但係我哋同學有呢啲機會咧，佢哋都好珍惜啲機會咧，做啲現場直播。咁呢個就係關於我廣播新聞嘅 Pelican 嘅介紹啦。好，跟住咧就係係啦。咁我哋如果一篇報道嚇，最想人係咩啊？最想人睇到啦嚇。咁當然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學校嘅平台同刊物嚇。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得到人賞識嚇。其他平台咧係轉載我哋同學嘅報道。呢度有香港01同埋 Yahoo 嘅轉載我哋嘅報道啦嚇。咁亦都令到我哋嘅報道咧嗰個接觸面係增加好多嘅。咁另外亦都有其他嘅學習機會，譬如話我哋會周圍去嘅嚇。中間呢個我哋會去一啲公司嘅探訪啦。如果我咧會去啲電台、電視台嗰度參觀啦嚇。咁呢個就係去咗大亞灣核電廠，我哋想了解下即係核電嘅發展嚇。因為係即係日本嗰個核輻射之後嘅，我哋想了解下。咁仲有啲好多嘅海外啦，同埋本地學者或者業界嘅人咧，會經常咧係嚟我哋嗰度學校嗰度咧有啲講座嚇。咁我會花多少時間咧講下 internship 嘅嚇，因為呢個係我哋喺新聞系咧畢業嘅必要條件嚟嘅嚇。我哋係個設計就係3年班暑假嘅時候咧，我哋會安排同學咧會入唔同嘅新聞機構嗰度實習啦嚇。咁然之後咧呢個係一條龍服務嚟㗎嚇。咁咧就係實習完之後咧，如果你表現正常就得㗎啦嚇，中規中矩都得㗎啦。咁我個媒體咧就會留低等你做 part time 嘅，即係話 Year 4嘅時候咧，我諗我哋超過一半嘅同學都係一邊讀緊書，一邊係做喺媒體嗰度咧做緊 part time。咁好自然然咧，當佢哋畢業之後咧，佢哋就會留低喺媒體嗰度繼續有份長工，即係唔使揾工，基本上即刻有工做嚇。咁呢啲就係我廣播新聞嘅一啲機構啦，咁都係大家平時可能睇開嘅一啲機構啦嚇。呢啲就係即係3年班升4年班嘅學生佢哋喺電視台實習一啲出鏡嘅畫面啦嚇。咁因為我哋頭先講過，我哋嘅實習課嗰個訓練咧係好充足，由2年班下學期開始不停咁樣去練習啦。所以佢哋3年班暑假嘅時候咧，已經個企出嚟咧已經係好試正嚇。點樣試正？唔係講緊樣，係廣東話要試正。我哋好追求正音我會同大家講，你想做主播你香港小姐都冇用。如果你滿口懶音咬字唔正嘅話所以我會花好多時間咧幫同學執佢哋嘅廣東話。你唔好以為大家廣東話母語好容易係嘛？分分鐘比英文仲難嘅咁呢啲就係一啲嘅同學嘅出鏡啦咁呢張相好特別，我想同大家講下嘅呢張相就係舊年暑假有一單新聞就係一啲海外嘅郵輪咧嚟到香港呢個啟德郵輪碼頭咁大家好緊要，因為即係香港嘅旅遊經濟係令到零售業好緊要係嘛？咁而呢個郵輪嘅遊客佢哋嘅消費力一般比較高啦所以電視台都會採訪咁呢度有5支咪牌，3個記者1、2、3。我想同大家講採訪呢單新聞入邊嘅呢3個記者都係我哋嘅同學嚟嘅，未畢業3年班之後嘅 part time 嘅同學，4年班嘅同學嚟嘅即係證明咩證明即係其實特別喺暑假，點解會暑假係咁因為暑假咧正職要放假咁咧我哋 intern 多機會基本上已經可以
撐起一單新聞嘅內容嚇，咁呢個可以值得提一提下。我哋亦都會周圍去嘅，喺我哋即係4年嘅一個學習生涯入邊嚇，我哋啱啱喺5月嘅時候去過大阪嘅世博會啦嚇，幾時完結啊？大阪世博差唔多倒數啦，10月13號就完啦，係咪？依家好逼人啊，想睇都睇唔到嚇。我哋會做好多同學自己諗嘅古題去報導，譬如呢一張啊，大家見到呢個係木結構啦嚇，唔知咩最大木結構好靚啦嚇。咁咧佢係講緊咧上面有啲咩？你知唔知啊？有啲蚊嚇。如果大家記得，佢哋曾經有個叫做即係搖蚊嘅一啲嘢，係令到即係嗰個令到成為新聞嘅題目啦咁啦嚇。咁大家記得當時咧就話啲搖蚊蚊患好嚴重啊，影響個遊客好唔安全啊，或者好有傳染病啊。實際上係咪咁咧嚇？其實香港啲報紙好多冇親身去過嚇。我哋同學採訪一手去到，哇！嗰隻蚊喺邊啊？咁大隻嚇喺度，一隻即得嚇。其實見到個事實咧就唔係咁嚴重，可能係啲誇張失實嚇。好多嘢就係咁，我哋去到前線先知道個真實嘅情況。咁我哋通常咧去啲 reporting tour 咧除咗係採訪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咧係有啲交流嘅嚇，有啲學術啦，同埋啲參觀交流。好似右上呢張咧就係去東京嘅證券交易所啦，呢個咧就係去日本嘅 NHK 嘅博物館嗰度睇下人哋點樣做嘅嚇。咁之前睇過美國大選啦嚇，台灣大選我哋都曾經係出過好多同學去再採訪報導。頭先嗰啲reporting tour 即係採訪之旅咧，就係老師自己傾出嚟個地點嘅嚇。咁我哋梗係唔想俾我哋嘅諗法限制咗同學嘅一啲嘅活動範圍係嘛？佢哋永遠想去遠啲嘅嚇。咁我哋有個計劃就係同學可以自己諗佢哋想去嘅目的地嚇。佢哋想做嘅題目可能老師未諗過嘅嚇。譬如左邊呢個咁嘅今年5月咧嚇，啲同學咧就自己寫一個 proposal 想去做南韓嘅大選嚇。咁結果4位同學咧就自己去咗嚇。咁學校係有一個資助喺入邊，全額係咪啊？係最後係全額啊，最緊要係全額資助嚇。咁呢組同學仲犀利嚇。咁佢哋咧就係去咗非洲嚇，因為咧佢哋去咗南非，因為關心呢個狩獵嘅情況嚇。大家有冇睇新聞？琴日係有一位保育界嘅人士離世嚇 ，Jane 嚇，佢係一個大猩猩嘅研究者嚇。呢個80幾歲係離世嚇，咁就可能都係第日同學都係呢個方向發展嚇。咁我哋亦都同學嘅作品啦，即係頭先我哋喺 Predicum 嘅刊物都會攞出去參賽嚇，唔同嘅比賽咧，我哋都會得咗好多嘅獎項嚇，得到業界認可嚇。點解我哋咁想同學參加呢比賽咧？即係同學其實咧佢能力係有嘅，不過好多時佢哋缺乏咗信心自信心嚇。咁參加呢啲比賽得獎嘅話咧，佢哋自然咧信心都會加強好多。我哋都好鼓勵同學咧去唔同嘅地方交流嘅嚇。呢啲就係我哋一啲嘅交流嘅地點啦嚇。同學可以交流一個學期嚇。頭先係主任咧都講到可以交換一個學期咧，咁學費咧都係即係跟翻香港嘅學費去俾嘅嚇。咁好得意嘅，譬如我呢個學期咧有3位同學喺出邊交流，即係我呢個廣播新聞嗰度有3位同學一個就喺瑞典一個咧就喺台北，一個就喺新加坡嚇。咁佢哋唔係淨喺嗰邊讀同傳媒相關嘅課程啊，我要求佢哋咧都要交古仔嘅。譬如話歐洲即係點講意思咧？我哋浸大咧依家有駐歐洲記者我哋浸大新聞系咧有駐台北同埋駐新加坡記者。歐洲發生咩大事啊？呢排法國發生咩大事啊？聽唔到？有報道佢示威抗議啦、大罷工啦嚇。我哋嘅同學咧今日嘅報道咧就嚟出㗎啦，可以留意我哋嘅網站嚇，咁等等嚇。我哋希望都係即係喺當地學習交流之餘咧，都會了解當地嘅政治啦嚇、民生或者生活情況嘅。呢個學年咧，我哋有32位嘅新聞系同學咧係參加咗呢個計劃嚇。咁我哋畢業生咧就即係出路都好廣泛嘅，當然會入傳媒啦嚇，亦都有頭先講過有做政治助理嘅啦嚇，各行各業都有啦嚇。咁我哋舊年好犀利啊！我哋舊年嘅畢業生咧有2位係金馬獎得主嚇，係咪嚇？舊年啊嘛啱啊嚇，呢個蔡雪瑩嚇，咁就係大家有冇睇啊？佢嗰套戲係《看我今天》鍾雪瑩嚇。看我今天有冇説佢係飾演一個聾人嘅嚇。咁佢哋係我哋以前嘅財經新聞嘅學生嚟嘅。
咁啊，有少少嘅溫馨提示啦，就係一啲嘅報讀嘅時候啊，如果有啲想多啲資訊咧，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咁另外一啲 non-JUPAS 嘅情況咧，都可以睇睇嘅。咁又或者去我哋地下嘅counter 啦，我哋呢個AR 嘅同事咧會幫到大家啦嚇。咁呢啲重要嘅紙，如果 JUPAS 嘅咧，大家都可以影一張相去記低佢，係啦。咁你係咪有人影緊嚇？唔好意思啊。好啊，好啊。我覺得如果大家有疑問咧，最好就直接咧去到地下停車場嗰度咧揾我哋Academic Registry 嘅同事去佢哋會最清楚，即刻答到你呢個我哋係嘅聯絡啦咁就最緊要咧就係聽完之後去上我哋7樓嗰度睇一睇可以試下做主播啦咁介紹完新聞與數碼媒體嘅主修之後，我哋而家就輪到我哋公關及廣播主修嘅主場啦。咁我哋而家就有請我哋傳播系講師傅若欣女士 Barbara 為大家介紹我哋公關及廣告主修課程，有請。係啦，多謝大家留步聽我哋呢個公關係啦廣告，我哋呢個 major 係啦嘅一個分享啦。咁首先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叫 Barbara， 我哋嚟自 Comms 嘅 department 嘅，係啦。咁 Comms department 咁一聽係咩嚟嘅咧？咁我就會詳細慢慢同你講介紹翻呢樣嘢，因為今日主要唔係介紹我自己，係介紹我哋嘅 department 同埋我哋嘅 major 嘅。咁 Comms department 咧，我哋嘅全名係 Department of Communication Studies， 係啦，中文係傳播系。咁但係有可能你哋好多人一聽咧傳播係啦 Department of Communication Studies 好闊啊，個定義好闊，咁係讀咩咧？好難拿捏到。咁但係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啫，你記住我哋有2個專修，我哋有2個 concentration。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統稱叫 PLA 係個 major。我哋2個專修咧，第一個佢就係 PR 專修 Public Relations 公關嘅專修，另外一個咧就係廣告及品牌專修，係啦，簡稱 AB 就係 Advertising and Branding 嘅。就係呢2個專修嘅啫，係啦，咁我諗你哋日常都成日聽到可能公關啦、廣告呢兩樣嘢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實質係讀乜同埋做咩咧？咁今次咧，我哋今次個活動咧，我哋個主題嘅就係玩 unbox， 係啦，就係開箱，就係開箱呢個廣告專修同埋公關專修嘅。咁睇下呢個箱，我哋呢個寶箱裏邊有咩精彩嘅嘢，係啦，咁所以你哋落喺 Souvenir 都有開箱嘅 ，OK？ 好啦，咁我想問一問，係啦 PR 公關同廣告呢樣嘢，今日而家3點幾4點啦，係啦，可能今日你哋11、2點起身，係啦，跟住就出門口啦，刷牙洗面出門口，跟住食 lunch， 係啦，跟住可能搭下車，係啦，我想問下你哋呢一日暫時有冇接觸過任何同公關工作有關嘅嘢咧，同埋廣告工作有關嘅東西咧？有冇接觸過啊？各位有冇啊？有，嗰位同學話有，係乜嘢啊？接觸過啲乜嘢啊？地鐵廣告係啦，仲有冇同學接觸過其他嘢？嗱，公關有冇咧？公關有冇啊？冇係咪啊 ？OK， 咁因為咧，其實咧，公關廣告咧係啦，我哋其實每日咧，我會俾個答案你，就係我哋每日無時無刻唔係淨係廣告，我哋無時無刻咧都係接觸緊係啦呢有一堆公關人或者廣告人喺後邊做咗好多嘅工作嘅，而我哋不知不覺間係接觸咗都唔知嘅，因為我哋其實身邊咧圍繞住有好多咩咧，就係企業同品牌。我哋嘅衣食住行啦，係啦，我哋嘅日常生活啊，上網啊，睇電話，你哋不停睇電話，係啦，碌電話啦，或者打下機啦，係啦，或者我哋去七仔，係啦，我哋買啲嘢飲，係啦，全部其實都係一品牌同企業嚟嘅，係咪？係啦，咁其實咧喺背後都唔使背後字，係啦，其實公關同廣告咧就喺呢啲企業同品牌裏邊咧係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嚟嘅，係啦，其實係中流砥柱嘅角色嚟嘅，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嚟嘅。咁我哋其實係點解咧？點解我哋會平時唔係好覺眼佢哋做啲咩咧？係啦，咁我有個例子想講俾你哋聽，再實質啲講。咁今日大家有冇用過八達通啊？大家仲有冇人用實體八達通㗎？如果有嘅同學攞一攞出嚟啊，好唔好啊？攞出嚟睇睇你張八達通。好多玄機喺裏邊嘅，攞出嚟係嘛？咦，你有喎？咦，你哋唔係學生版嘅咩？係嘛？我呢個好舊，係啦。咁八達通，咁你哋反轉個八達通睇下，反轉佢後邊，你有冇見到有啲乜嘢喺裏邊啊？有冇見到一啲好特別嘅嘢啊？見唔到係咪啊？你又見到啊？咁犀利？係啦。咁可能你話唔係喎，一堆字嚟個，冇嘢嘅喎。唔係，係啦，其實係今日你哋見唔到，
喺我哋講完呢個 talk 之後咧，你以後望到八達通後邊就見到原來公關同埋廣告喺後邊做咗好多嘢㗎啦。任何企業、任何品牌都係，因為我哋就喺後邊默默地係啦，喺後邊支撐緊係啦，我哋呢啲係啦品牌同埋企業向同大家 say hi 打招呼係啦，我哋就係同對外溝通嘅窗口嚟嘅。OK， 咁我哋講一講第一個專業先啦，專修先啦，就係 PR 專修。公關就係公共關係，咁我哋有一個 slogan 嘅，就係 messaging for impact， 就係傳達影響啦。OK， 咁啦，公關咧，我哋首先好簡單解釋下公關就係公共關係。咁簡單而言咧，就係企業組織對內同埋對外嘅一個溝通橋梁嚟嘅。OK， 咁啊啦，咁我哋個專修啦 ，after 你哋讀晒我哋咁多個 course， 你就會成為係啦一個係啦幫我哋企業同埋品牌去鞏固聲譽。係啦，守護呢個聲譽係啦嘅一個守護者嚟嘅。咁我哋好多 course 啦，讀完之後咧嘅 focus 咧就會係，即係我哋或者咁講，我哋4個好大嘅 focus 就係、第一個就係同傳媒嘅關係，好緊要嘅。第二個就係公關傳訊，第三個就係一個策略性嘅溝通。因為講緊溝通，我哋唔係日常係啦閒話家常咁簡單，我哋係要同每一個人講嘢，同每一個持份者講嘢都要有策略嘅。OK， 另外一個就係鞏固同埋建立信任，就係用我哋帶出嚟嘅信息，令到大家公眾對我哋嘅品牌有信心。OK， 呢個就係我哋主要嘅4個 core 好緊要嘅部分啦。咁再細分少少啦，我其實係用八達通呢個做例子嘅。OK， 咁啊，第一我哋要首先我哋要好專注係點樣同媒介係啦處理同媒體嘅關係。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哋要講嘢俾大眾聽嘛。係啦，信我哋啦，我哋要講俾佢哋聽一啲嘢嘛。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喺街度，喂，信下我啦，我哋好好㗎，或者拍下你膊頭講係唔得嘅，因為我哋一定要用一樣嘢叫傳媒，係啦，去接觸所有大眾。OK， 咁呢個就係我哋，所以我哋要揾傳媒去幫我哋講我哋想講嘢嘅啦。係啦，咁首先我哋要諗下我哋點寫新聞稿？新聞稿係咩咧？就係將我哋想發放嘅信息寫簡潔啦、易明啦、有力啦，咁發放俾傳媒。係啦，咁等佢知道我哋發生緊啲咩事。例如呢個例子，Chikawa，有冇人中意 Chikawa 㗎？有冇㗎？係啦，係啦，會啦，係啦，咁樣啦，咁就係 Chikawa Day。咁啦，嗰次咧，佢哋就整咗一個八達通，係 for Chikawa Day 㗎嘛，係。咁佢哋就會寫一個新聞稿話俾你聽，我哋而家發放呢樣嘢，咁就俾嗰啲傳媒，叫佢哋報導我哋啦。但係你留意翻喎，因為傳媒嘅版面係有限啊。如果每個企業都揾佢嘅時候，邊度擺得晒咧？咁所以我哋就有一樣叫做傳媒體提案呢一樣嘢啦，就係我哋要 pitch 佢哋嘅位，喂，我哋呢啲好精彩啊！幫我講下啦，幫我講俾大家聽，咁就係一個提案啦，就如何同佢哋 build up 關係之後，說服佢哋出我哋呢個稿啦，出我哋呢個新聞啦，咁 so that 我哋可以 reach out to 我哋嘅大眾嘅。好啦，咁有新聞價值判斷，我哋就要自己唔好乜嘢都揾傳媒啦，我哋真係揾最有價值嗰幾樣嘢去講嘅。OK， 咁另外呢個就係 through 傳媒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發言人訓練啦。好啦，我而家有個新八達通卡，係啦，我哋有記者招待會喎。我哋要同大家介紹翻，同啲記者介紹翻，咁如何另外一個好 convincing、好有自信嘅方式去講呢件事咧？我哋就有訓練啦。我知同學好多都好怕醜嘅，但我想話俾你聽，我哋有好多同學入咗嚟咧，由一個 I 嘅人，突然間去 E 嗰邊多咗少少嘅，係啦，就係因為大家講慣咗，係啦，去 present 慣咗，同埋有條理咁講咗，呢個都係我哋好緊要一個同媒體關係嘅訓練嚟嘅。咁簡單而言啦，就係我哋面對傳媒點樣有效有力咁將企業同埋品牌嘅信息係傳開去。公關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亦都係好緊要嘅範疇咧，就係叫 CSR 同埋持份者嘅溝通。CSR 簡稱咧，我哋係 Corporate Social Responsibility。唔知你有冇留意到，近年好多企業咧都會將佢哋好緊要嘅 resources 撥一半去做一啲同個社會好有關嘅東西嘅，係啦，呢個社會責任社企。咁當然啦，第一樣嘢我哋一路講緊聲譽，係啦，公關其實就其中一個策略咧，就係用 CSR 做一啲好事嚟提升公眾對我哋嘅好感同埋信心，係咪？當然另一樣嘢就係企業亦都想真係取之於社會，係啦，回饋翻俾社會嘅，都有呢樣嘢嘅，係啦。咁CSR 嗰度咧，我哋咧就會係集中係睇下 CSR 策略啦。例如呢個企業適合做咩 CSR 咧？係啦，咁多個 NGO 咁多地方需要人幫手，邊個係最啱我哋，亦都可以邊個我哋可以最有效達至最好嘅成效咧，就係我哋嘅 CSR 策略啦。同時間我哋每次推行一個叫 CSR 嘅策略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好多持份者去大家一齊合作嘅，例如可能 NGO 嘅機構啦，係啦，例如佢哋嘅捐款者啦，或者例如可能另一個就係可能政府啦。咁我哋點樣同呢班持份者好好嘅溝通咧，都係一個好緊要嘅環節嘅。咁所以就 CSR 呢個環節啦。咁例如俾八達通公司啦，其實暗地裏你哋想
上網咧睇就見到原來佢哋咧係做咗好多呢啲功夫嘅，係啦，例如佢有 Green Office 啦，佢哋成個 office 係推行一個好綠色係啦嘅 operation 啦，跟住佢亦都會同 Save the Children 啦或者 UNICEF 係啦呢啲 NGO 去做一啲嘢去合作去回饋翻社會嘅，呢個就係我哋 CSR 層面啦。好啦，咁第三樣嘢咧就比較驚嚇啲嘅就危機管理啦。係啦，危機管理咧同 PR 係一個好緊要嘅環節嚟嘅。公關大家都聽過關公啦，而家係咪？係啦，咁啊關公成日會出現嘅。係啦，咁希望唔係啦。係啦，咁其實因為而家網上邊即係講嘢好容易啦。係啦，輿論亦都每個人可以揸住一支咪。咁好多時有人可能對你個品牌或者係你個企業有一啲唔好係啦嘅 comment 或者即係咁樣嘅一個評論啦，咁就可能會引發一場公關危機嘅喎。係啦，咁你點樣處理咧？咁一處理唔好咧，你個聲譽就會係大打折扣噶啦。咁所以咧，我哋讀公關嘅同學咧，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範疇，就學識點樣危機管理。Once 有一啲唔好嘅評論啦，或者不實對你嘅品牌或者係企業係啦唔好嘅評論，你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咧？如果你個品牌真係犯咗錯嘅，你亦都點樣去處理咧？令到大家OK。我今次原諒你啦，有冇呢個咩咁嘅嘢可以做到咧？就係得我哋公關係讀公關裏邊一個好緊要嘅一個環節，例如啦，八達通曾經俾人懷疑過，咦？你對我哋嘅私隱有冇好好保護㗎？咁當其時嘅 PR 就要行出嚟話，我哋其實做咗好多唔同 measure， 好保護大家嘅個人私隱㗎，係啦，咁令到大家平息翻大家 OK 公眾對我哋嘅疑慮嘅。OK 呢個係公關裏邊。咁你講啊，咁公關你話點樣可以提防係啦呢啲嘢發生咧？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嘢要做嘅。首先我哋會 monitor， 成日會 monitor。係啦，住外邊嘅輿論嘅，其實一少少 negative 嘅嘢，我哋要好警惕，就即刻做嘢。我哋唔好等佢發生咗先做。所以我哋有呢個係啦議題嘅預警，預防危機係啦，覺得有少少唔妥就要做嘢啦，唔好等佢發酵咗我哋先做。OK 係啦，咁如果件事係啦真係發生咗嘅，我哋要點樣迅速處理？咁但係我哋因為我哋有經驗啊嘛，我哋亦都提供呢個應變嘅演練。假設真係有 crisis， 我哋應該做啲咩咧？咁你哋有晒 preparation， 咁到時回應就好快噶啦。因為危機呢啲嘢咧係要迅速回應嘅，一慢咧就發酵噶啦啲事情。OK 係啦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如果真係出咗事啦，咁就點樣應對呢個危機咧？同埋點樣幫個品牌修復聲譽咧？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其中好大嘅範疇嚟嘅。OK 讀 PR 嘅同學。係啦，另外一個啦，頭先都講過，我哋有啲 social listening 嘅嘢，係啦，我哋成日要聽下外邊係講緊乜，因為我哋而家係一個互聯網係嘅年代嚟㗎啦，係啦，咁所以數碼公關都係一定，因為我哋一個好緊要嘅環節，係啦 ，digital public relations。咁我哋而家啦，你見到好多品牌啦、企業啦，都有自己嘅 page 嘅，你可能係 IG， 可能係 Threads 啦，係啦，可能係老啲啦 ，Facebook 係啦，或者嚟緊嘅小紅書啦，係啦，大家都會有好多社群建立去幫佢哋自己唔使通過傳媒係直接面對群眾嘅，係啦，社群建立啦，跟住亦都可能 monitor 住嗰啲 post 啦，係啦，或者同啲可能有人喺度談論緊或者有問題嘅時候，同佢哋點樣互動解答佢哋嘅問題啦，亦都一樣嘢咧就係輿情監測，呢樣嘢對無論係對 PR 同廣告都好緊要嘅，就係而家好多 data。係啦，我哋可以從 data 可以睇到大家講緊我哋乜嘢，覺得我哋點樣，係啦，從而我哋再去做一啲策略，去點樣應對，係啦，或者嚟緊點樣 plan 我哋嚟緊係啦嘅一啲公關活動咧，咁都係用一啲 data 咧 analytics 係啦去睇翻成件事嘅。OK，咁就係點樣利用社交平台加埋 AI 工具同數據分析，去提升公眾同互動建立嘅關係。頭先講到 AI 係啦，咁嚟緊就係我哋嘅學科咧，亦都會擺好多係啦嘅重點係啦嘅專注嘅 focus 係呢個AI 方面嘅係啦，或者係科技上面啦係啦。咁我諗大家同學都用過 AI 啦，而家一定我諗冇同學冇用過 AI 啦。好啦，問你一個問題，有邊個用 AI 做功課？邊個？嗱，呢個我學生嚟㗎，係啦，嗱，用 AI 做功課咧 ，sorry， 其實係冇乜問題，但係睇你點用，唔好依賴晒佢，可以幫你一部分，唔好 free ride 佢哋 ，OK？ 呢個係好緊要，唔好 free ride AI 啊，你知唔知啊？係啦，咁 AI 咁我哋嚟緊咧，其實因為我哋而家咧已經有好多同學咧用緊呢個生成式嘅 generative 嘅 AI 咧，去幫佢哋可能係 presentation 嗰度點樣做圖啊，係啦，咁樣嘅都會做到嘅。咁但係嚟緊咧，我哋亦都會咧嘗試咧係將我哋嚟緊而家好多人講緊嘅 agentic AI 啦，即係代理式人工智慧，即係點樣將一個 workflow automation 呢樣嘢咧係啦，教你哋點樣做。咁點解你話俾佢做晒啲嘢，咁咪取代我哋咯？絕對唔會，因為咧我哋仲係好需要人腦，係啦，人同人之間嘅連結係最緊要嘅。咁只不過 AI 咧其實係幫你做一啲好繁瑣嘅嘢，
係啦，嗰啲哇好多 data 要睇啊，好多數字要整啊，咁佢幫我哋處理，咁我哋就專注一啲更重要嘅人性化啲嘅東西。OK，咁啦，咁另外就係頭先都講過啦 ，data 嘅 data driven strategy 就係我哋會睇好多 data， 係啦，去分析啲 data 唔係悶嘅嘢嚟㗎，因為係從 data 你哋可以睇到人。睇到人性係啦呢樣嘢，咁我哋就教你呢樣嘢啦，係啦，咁就嚟緊啦，就係希望可能 AI 咧一個咁高效嘅 assistant 咧，加埋我哋自己對人嘅洞察咧，係啦，你就係可以令你成為一個好好嘅公關啦。OK， 咁所以簡單而言咧 ，PR 就係一個品牌嘅建立者同埋守護者啦。OK， 你哋畢咗業之後就會係guardian of the brand of the corporation 咁樣啦。好啦，咁啊，暫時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嘅，咁我就去下一個專收咯喎，廣告。咁可能呢個會比較簡短啲，因為大家其實都成日都接觸廣告噶啦，你哋想唔接觸都唔得嘅，係啦，因為佢哋係無處不在嘅。係啦，咁啊廣告及品牌專收啦。咁點解我哋咁 emphasize 品牌咧？我哋唔係做一個小編，我哋唔係做一兩個廣告，我哋係用廣告嚟建立成個品牌。OK， 而家你哋好多時咧睇廣告咧，可能淨係 social media 一兩個 post， 但係廣告其實係好闊好大嘅。係啦，我哋有好多嘢喺裏邊嘅，係啦，包括品牌嘅建立啦。係啦，所以唔係淨係一兩個 post 咁解，係一個整體嘅。OK， 我哋叫做 IMC Integrated Media Campaign， 我哋成日都會做嘅。OK， 咁啦，廣告品牌啊，好多人覺得係咪讀 design 啊？但係其實絕對唔係嘅，我哋甚至唔係從 design 呢樣嘢出發嘅，我哋係從咩出發？我哋從人性出發，係啦，我哋從消費者嘅洞察出發，從理解消費者出發，因為我哋深信係啦，我哋做品牌係啦，唔係做藝術家，我哋係一個商業行為嚟嘅，係啦。而我哋咧亦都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廣告 effective？ 我哋係一定要由個出發嗰個叫消費者係啦嘅需要啦，佢哋嘅諗法出發，我哋先可以做一啲廣告。可以直擊佢哋嘅心嘅 ，OK， 一定要對佢哋理解先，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就有消費者洞察啦，跟住就係 ideation 創意嘅構想啦，諗橋諗 concept 係啦，跟住仲有策略性思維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廣告製作，我哋諗咗出嚟，哇，咁點算啊？咁我哋都會教你點樣 execute 出嚟嘅。好啦，咁啊好快講一講啦。首先就係消費者心理嘅 ，OK， 咁就係消費者心理啦，係啦，跟住購買決策路徑啦，係啦，市場洞察，我舉一舉呢個八達通而言啦，係啦，就係你會。首先我要做為八達通做個廣告喎，嚟緊做咩廣告啊？所以你哋諗，所以你哋問好多問題啦。邊個用八達通？幾時用八達通？用八達通嚟做乜？或者呢個老人家用八達通都係幾時？後生仔係點樣用八達通？好多呢啲嘢你一定要理解，係啦，先可以做到 effective 嘅廣告嘅。咁所以我哋有呢個都幾全面嘅，係啦，我嚟理解人性、理解消費者嘅課程嘅。OK， 咁就點解咧？就係為咗你嘅創意可以打動到觀眾，而唔係無的放矢。記住，所有嘢做廣告唔係天馬行空嘅，所有嘢係有根有據嘅，係由人消費者呢樣嘢出發。OK， 咁啊啦，好啦，咁跟住我哋有咗呢啲數據或者洞悉啦、洞察啦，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啦，咁就係呢度，咦？係啦，呢度唔好意思跳咗個 slide， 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制定個策略啦，係啦，我哋就係用咗呢個數據，再根據呢啲數據或者明白理解，係啦，再去做一啲 effective 嘅策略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為品牌揾一啲好獨特嘅定位啦，係啦，點樣可以 capture 最多係啦最 possible 嘅 target audience 咧，係啦，吸引佢哋嚟，係啦，定位啦，咁跟住再用一個 creative expression 去將我哋嘅定位去表達俾大家嘅。OK， 咁啦，有咗策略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啦，諗嘢啦。啲人就話度橋，係啦，呢個就係度橋位啦。係啦，咁度橋就係我哋有 concept development 啦，跟住我哋會教你點樣創作啦，由零開始，係啦，跟住再可能做一篇好簡單嘅 feed， 係啦，寫一篇好簡單嘅文案，做一個好簡單嘅標語，以至一個全面嘅跨媒體廣告計劃。OK， 係全面嘅電視啦，可能有網上廣告啦、戶外廣告啦。全係一體化嘅 ，OK， 咁跟住仲有故事行銷啦。而家好中意，大家都講 brand storytelling， 點樣講一個動聽嘅故事，講呢個品牌講得好動聽咧。咁呢個就係一個 ideation concept development 嘅focus 啦。好啦，我哋有咗呢啲 concept， 咁之後點啊？就要 execute 出嚟啦，就要執行佢出嚟啦。咁點執行咧？就係用視像同影像啦。所以我哋亦都有啲 course 咧係涵蓋咗 graphic design、art direction 啦，同埋拍片係啦，短片、長片。剪片
係啦，後期工作我哋都會有嘅。咁你哋如果一陣得閒啦，可以去我哋5樓，係啦，我哋5樓有幾個 studio 係俾人拍下，俾同學拍下啲網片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同好多同學都得閒，都中意自己攞個相機或者攞個 camera 出去拍嘢，跟住自己做一啲 content 咁樣嘅。OK， 咁我哋都會有老師係啦，會教呢樣嘢嘅。係啦，咁廣告係另外一樣嘢啦，更加重要嘅。而家廣告真係好少人睇電視啦，係啦，咁所以上網咧，數碼廣告嗰部分咧，亦都係好緊要嘅。好，所以我哋就有咧社交媒體嘅營運，又係嗰句啦，唔係淨係做小編咁簡單，而係成個點樣營運1年、2年、3年 social media 嘅 management 個 plan 係點咧？係啦，咁樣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同 PR 好有關，即係好類近嘅，再係用 data analytics 係啦，點樣去理解之後再 visualize 出嚟咧？係啦，跟住仲有 KPI 係啦，我哋哇個客抌咗好多錢做廣告喎，有冇成效咧？我哋而家 data 都話俾你聽，你係做得好定做得唔好嘅，我哋亦都有係啦呢方面嘅一啲學識係啦知識可以帶俾你哋嘅。OK， 所以就係用社群驅動啦，加埋數據嘅加持，令我哋達至最大嘅效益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廣告啦，係啦咁樣啦。咁頭先講咗呢個，咁一樣啦，我哋亦都會係投放好多資源啦，去令大家可能與時並進，係啦 future ready， 令你哋 ready for the future， 出到去可能你嘅上司都唔識嘅嘢，你會識，係啦，就係因為我哋已經教你好多 AI 上面嘅運用。OK， 咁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緊要嘅範疇嚟嘅。OK， 咁簡單嚟講，我哋就係創意加埋策略，就係我哋廣告與品牌啦。OK，咁我哋呢度就深入講解係咁啦。咁我再講一講我哋嘅課程設計啦，就係基礎同理論咧。係啦，基礎同理論同埋專業知識呢兩樣嘢咧，我哋係 balance 得好好嘅。OK， 係 concept 方面係啦。咁除咗頭先嗰啲學科啦，你見到有啲 number 嗰度，咁其實我哋仲有一堆學科，其實係就係圍繞，咁我哋可以揀嘅。係啦，咁例如呢個 media design 啊，係啦 organizational communication， 係啦，你哋都可以揀嘅。咁全部咧都係令到你哋成為一個更加專業，係啦，更加好嘅廣告或者公關人嘅。OK， 呢個就係我哋嘅專業啦，係啦，咁我相信可能你哋，我希望你哋清楚咗少少啦，我哋呢樣嘢係啦。咁頭先就講實習係啦，同埋呢個理論係啦，係 balance 噶嘛，係啦。咁有時公關廣告其實係好在地嘅一啲學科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咧希望同學係真係好多有實戰經驗，係啦。咁所以我哋嘅首先我哋嘅畢業專題 on the project 啦，你哋係會做真嘅客嘅，係啦，真係去向佢哋提案，提一個真係 IMC campaign 頭先講嘅。OK，PR 同ACT 同學會一齊合作嘅，係啦。另外咧，除咗咁，你話Year 4先做，唔係啊，你就 Year 2開始已經不停有好多實習㗎啦，係啦。我哋老師會俾一啲真嘅品牌你哋做，係啦。等你哋識唔識真係做真廣告或者真係做真嘅 PR 係啦嘅提案咧，係啦咁樣啦。咁除咗之外咧，我哋有一樣嘢好緊要嘅，你哋 Year 3同 Year 4咧，我哋會好鼓勵出去實習，因為你哋有個學科係要實習嘅，係啦，會出去實習，係啦。咁實習啲乜嘢咧？咁就係我哋會咧，因為我哋有好多 alumni 啦，同埋我哋有好多老師咧，都會幫你哋好努力。喂，請唔請人啊？咁去揾一啲 internship 嘅機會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咧，好多呢度都係一啲香港好知名嘅廣告公司啦、PR 公司啦，其實仲有好多嘅，或者一啲大嘅corporation，咁我哋都揾啲 opportunity 俾你哋嘅。OK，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一定要你哋喺呢幾年裏邊一定要去係啦廣告或者公關，甚至係市場啦、好 marketing 或者 corporation 裏邊體驗下，因為都係嗰句啦。有時啲嘢紙上談兵冇用嘅，出去睇下都好緊要嘅。呢個所以實習機會係好緊要嘅。OK，咁公關廣告係啦，大約係咁。咁出路啦，出路其實咧，你話係咪我讀公關一定要出去做公關嘅？淨係我做廣告咪淨係做廣告㗎？其實唔係嘅，因為公關咧，其實你已經練就咗啦一個好強勁嘅 communication 係啦嘅 skills， 所以其實去好多企業都有用嘅 internal 啦、corp 啦都有用㗎。咁當然仲有我哋嘅其他。PR consultant 啊，喺 NGO 裏邊啊，喺政府裏邊啊，其實都好有用嘅一個專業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廣告品牌啦，係咪做廣告啊？淨係度橋？唔係㗎，因為廣告公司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部門嘅，例如有客戶啦、服務啦，有媒體嘅策劃啦，有策略嘅策劃啦、策劃規劃師啦 （strategy） 係方面啦。咁當然亦都 advertising creative。咁係咪淨係廣告公司啊？絕對唔係嘅 ，marketing 啦，好多同學都會去做 marketing。係啦，就係好多呢啲，咁又係嗰句啦。有啲 skills 你學咗，其實我哋可以 apply 到好多地方嘅，尤其是 communication 嘅 skills。係啦，唔係好多人而家好識 communication 嘅。係啦，如果 once 你哋有呢個技能咧，其實暢通無阻嘅。OK，咁如果我見到大家都好有興趣呢一頁，咁我諗你哋唔知有冇攞到我哋個 booklet 啊？我哋樓下本 booklet 會派俾你哋個 booth。如果你哋咧一陣想再知多啲咧，你哋可以落樓下，好多同學會同你哋講解，同埋咧喺個 booth 裏邊，喺嗰個booklet 裏邊咧，其實我哋有呢一版。係啦，詳盡啲解釋，裏邊仲有個 QR code 嘅，你哋可以嘟咗個 QR code之後咧，就上去呢個叫 Career Path Finder， 係啦，我哋就會再詳細同你講下你哋嘅出路會係點嘅。OK，咁呢個就係
我哋廣告專修啦。好啦，咁當然啦，我哋有獎學金會提供啦，係啦，好多獎學金，你睇下，如果你哋讀得好叻，係啦，就可以攞個獎學金噶啦。好啦，咁啊呢啲係讀書啦，咁啊當然啦，大學生涯點知讀書啊？咁我哋咧個課程咧，亦都安排咗好多學生參與嘅課外活動嘅。咁我唔係學生啦，咁我就交翻俾我哋嘅學生 Kelly 講。Kelly 係我哋今年我哋The Young Agency 我哋學生組織裏邊嘅會長，好叻嘅，係啦，交俾佢。Thank you, Barbara。Thank you，多謝大家嘅掌聲。咁同大家自我介紹一下先啦，我係 Kelly 啦，咁然後我係讀 Advertising and Branding 今年 Year 4嘅同學仔。咁頭先咧，我哋都有提到我哋嘅學生組織 TY 啦，咁我晏少少咧就可以直接同大家係啦介紹一下。咁我哋咧就除咗讀書之外咧，其實我哋浸大都有 provide 到好多除咗讀書以外嘅一啲活動咧，係去俾大家玩嘅。咁啲人成日就話大學要上莊啦咁樣，咁我哋咧就冇喺 Year 1、2嘅時候選擇上莊，我哋選擇咗喺我哋呢一支莊咧就會喺Senior 嘅時候上嘅。咁我哋就 named it as 呢個 The Young Agency 啦。咁顧名思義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廣告公關嘅 agency 嚟嘅。咁我哋咧就會除咗提供一啲活動啊俾大家玩之外啦，咁我哋都咧會將大家同埋業界咧係去 connect 起身咁樣嘅。咁咧我哋呢年啦，或者係歷年來啦，我哋會都會搞好多唔同嘅活動啦。我哋會有大家新入學嘅時候，我哋會有 Orientation Day 啦，會同大家玩遊戲啦，會同大家互相認識一下啦。咁亦都俾一個渠道俾大家去問問題啊，或者邊個 course 好啲㗎，邊個 course 高分啲㗎，咁樣我哋都可以喺呢個 event 度咁樣認識下大家，認識下朋友咁樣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每年咧亦都會去邀請一啲業界非常專業嘅人士啦，無論係廣告界又好，公關界又好，或者甚至商界都好咧，其實我哋都會邀請佢哋咧翻嚟咧去分享一啲佢哋嘅心路歷程啦，或者係行業前景咁樣嘅，係啦。咁然後咧就會係我哋嘅重頭戲啦。喺呢度你可以睇到咧，其實我哋咧係會做一個 Public Relations and Advertising Campaign Competition 嘅。咁咧顧名思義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個比賽啦。咁我哋會員咧就會分成4組啦。咁我哋咧支莊咧就揾一個真實嘅客戶翻嚟咧，去俾大家咧去聽嗰個公司佢想要啲乜嘢啦。然後咧，我哋咧去作出一個非常全面且專業嘅一個廣告公關提案嘅。咁過往咧，我哋咧係有做過好多嘅一啲大 brand 啊，so call。咁我哋有做過 Sanrio 啦，我哋有做過 Snapio 啦，應該年輕人會聽得多啲嘅人生世界，我哋都有做過。咁然後或者係雞仔嘜啊、Panasonic 啊，比較地啲嘅都有，我哋都有做過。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就可以訓練翻我哋同學。其實唔止係個大學生啊，除咗大學生功課之外咧，其實我哋交出嚟嘅一啲策劃案咧，其實咧已經係非常之專業㗎啦。透過我哋好犀利嘅 lecturer 啊或者 professors 嘅幫手啦，我哋都會有行內業界嘅 mentor 去 guide 住我哋點樣去做一個非常專業嘅一個策劃案出嚟咁樣。咁呢個會係一個年度盛事啦。咁然後我哋都會咧去做呢一個 info day 俾大家去了解我哋呢一個學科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咧亦都咧會去參加好多唔同嘅學界比賽啦。咁我哋咧就會有呢一個喺外邊嘅 Public Relations Award 啦，亦都會有我哋非常搞咗好耐嘅 HK4A 嘅 Student Award，我哋歷年來咧都係有攞獎，都好犀利嘅。咁我哋上年咧亦都非常之 special 地，我哋覺得可以俾我哋嘅學生去 explore 多啲內地嘅一個 market 咁樣啦。咁我哋都去參加咗呢個上海國際大學生廣告節，咁我哋都係攞獎咁樣嘅。咁其實可以睇到咧，啲人成日話公關廣告係咪淨係讀書係唔得嘅？咁我哋係認同嘅。我哋覺得咧，實踐咧比起任何嘅書本上面嘅知識咧，都係嚟得更加之緊要，更加俾我哋訓練到我哋喺業界入邊可以點樣成為一個專業嘅人啦。咁所以咧，其實透過呢一啲比賽咧，其實我哋會比起其他讀同一個專業嘅同一個主修嘅一啲大學生咧，我哋會有多少少唔同。我哋咧出到嚟做嘢嘅時候，我哋可以直接俾公司啊，或者係俾個市場睇，我已經係一個非常專業、係好 well develop、好 well prepared 嘅一個大學生嚟㗎啦。咁樣係啦。
咁除此之外啦，我哋就學到嘅頭先講咗好多公關同廣告嘅知識啦。咁其實咧，我哋亦都喺課堂入邊咧，我哋會做呢一啲嘅 surface learning project，係當做我哋功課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學校好好啦，會揾到一啲嘅機構啦。咁包括最多就應該會係啲 NGOs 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上年咧都同 World Vision Hong Kong 咁樣就一齊去做咗一個關於基緊30嘅一個 project 啦。咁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關於對社會啊，對我哋呢個社群可以點樣去幫助多啲有利啲嘅一啲 project。咁我哋咧都會透過呢一啲嘅課題啦，或者我哋叫做課程啦，咁樣去將我哋學到嘅嘢咧，希望喺我哋呢大學4年間咧唔好嘥咗佢啦，我哋回饋翻社會。咁呢啲 project 咧，其實機構咧都有時候咧係會直接攞嚟用啦，或者係攞嚟做參考嘅，因為我哋畢竟前後後都會提供咗好多佢哋未必知嘅 information 俾佢哋，係啦。咁咧，除咗喺學校讀書、玩比賽，跟住 prepare 自己之外咧，其實咧我哋亦都我哋學院咧亦都非常之着重大家嘅 global vision 嘅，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唔好眼光咁窄啦，我哋放遠望外面多啲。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學院自己咧都有搞到一啲 study tour 啦，我哋會去新加坡，我哋有去過首爾，我哋有去過大阪，其實咧都係去帶啲同學仔咧去望下外邊嘅世界、外邊嘅 culture 係點樣，因為我哋做公關廣告嘛，我哋如果唔了解其他 culture 係點樣，我哋根本就做唔到任何嘅一個 idea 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係啦，再放眼世界啦，咁我哋亦都上年咧，亦都非常之罕見地，我哋係去咗 Cannes Lions Festival 嘅。咁 for 大家有可能有人唔知道 Cannes Lions Festival 咧，我都為大家簡單介紹下啦。咁呢個咧就係被譽為廣告界嘅奧運會嘅一個咁樣嘅一個比賽嚟嘅，咁佢就係喺法國舉行㗎啦，咁然後全世界最頂尖嘅公關廣告人咧，佢哋都會咧去到嗰度去進行一個比賽啦，然後可能會有啲 gathering 啊，大家會講下會有 talk 聽啊，甚至我冇記錯，前年係有 Elon Musk 都喺嗰度去講 talk 咁樣嘅，咁嗰度地方咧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咧，俾我哋啲同學仔真真正正去接觸嗰啲我哋所謂最 top 嘅業界人士，去同佢哋傾偈，或者咧，其實你喺我哋 IG 都有見到咧，佢哋真係會同佢哋咧喺 gathering 上面咧，真係可能係一啲 chill talk 啊，或者係一啲 mini talk 啊。其實透過呢一啲機會咧，已經係可以去更加進一步咁樣同 industry 有個接觸，唔止係香港，甚至係放眼國際或者係內地咁樣嘅。好，唔該晒 Barbara 嘅分享介紹同埋 Kelly 嘅分享。咁我哋其實咧，傳理學院除咗開設咗新聞與數碼媒體主修同埋呢個公關及廣告主修嘅課程之外咧，我哋近呢幾年咧仲開設咗遊戲設計與動畫主修同埋互動媒體出版課程嘅。而其中咧互動媒體出版課程咧就係喺高年級嘅入學課程嚟嘅。咁介紹課程就係由我哋嘅遊戲設計與動畫課程主任余家豪先生同埋我哋嘅互動媒體出版課程主任蘇慧儀女士，蘇怡可以講下我哋呢一個嘅課程大概係點樣？At the Department of Interactive Media, we are passionate about shaping our next generation of communication professionals with a profound understanding of the latest digital technologies. Our game design and animation program delivers an innovative curriculum that empowers students to produce top-notch games, animations, and interactive applications. Meanwhile, our interactive media publishing program is transdisciplinary, that nurtures students' aspirations in media management and publishing. We believe in more than just pixels and code. We work closely with our students to develop projects with social impact. We will also foster students with innovative and strategic thinking, equipping them to lead in a dynamic global media world.
大家好，我係嘉豪，我係呢個 program 嘅課程主任。咁開始嘅時候咧，我想問一問大家，即係我哋個 program 咧，就叫做 Game Design and Animation 遊戲設計與動畫啊嘛。如果你聽到動畫呢個字，你個腦裏邊即時諗到啲咩咧？影像係啲咩咧？出現咗啲咩影像？嗱，我就出現咗呢啲影像，係咪？係咪？我好好奇對呢個動畫作品都會好奇，所以我尋晚都睇咗一集。咁啊，仲有啲咩影？我哋仲有可以想像到啲咩？Right？Pixar 動畫、哪吒、世外啦，大家都應該睇咗好多廣告啦。小蟲種大冒險啦，都係香港人做嘅喎，都係入咗金馬提名嘅喎。咁啊，我哋好容易就會聯想到呢啲嘢嘛，係咪？一聽到動畫就諗到呢啲嘢啊嘛。咁呢啲嘢咧有個共通點嘅，佢哋都係一種電影嘅類型。咩為之電影類型咧？即係恐怖片係一種類型啦，劇情片類型啦，愛情片係一種類型啦。我哋好容易會歸納咗咧，動畫咧都係電影裡面嘅一種類型嚟嘅。咁但係你諗下喎，電影嘅發展史裏面咧，最初出現電影之前咧，你要有個技術，個技術係 based on 動畫嘅喎，即係有好多格類似嘅影像，但係佢好快咁樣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個腦去接收嘅時候就會有一種動作喺我度，即係出現咗一個動作啊嘛，個感覺啊嘛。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動畫嘅技術，但係動畫技術咧，其實係比起電影咧係更早出現嘅。咁即係話，其實動畫嘅技術唔一定用喺電影嗰度嘅喎，即係佢做到嘅嘢其實係可以多過電影嘅喎。咁如果我哋從一個比較另一個角度去諗下，究竟動畫可以係乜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當佢係一種方法，或者當佢係一種技術。咁佢可以做到啲咩咧？我俾一啲例子大家睇下。大家見到呢個嘢，再加上嗰種音樂，係咪一種好驚嚇嘅感覺啊？呢個咩嚟㗎？呢個 coronavirus 啊嘛，即係我哋好熟悉，同我哋好親密，曾經親密過嘅一個病毒啦。我諗呢個影片最初出現嘅時候就係嗰個疫情時間啦，係咪？大家都唔知道呢個病毒係啲乜嘢嚟㗎嘛？但係透過 scientific visualization， 即係透過科學嘅視像化咧，我哋了解咗好多。再加上其實咧，你會留意下咧，佢去呈現呢個影像嘅時候，佢配上呢個音樂喎。我哋對呢個病毒嘅理解唔單止係理性嘅理解，我哋嘅認知唔單止係理性，甚至乎係情感上嘅認知。對於呢個病毒有一種情感上嘅關係，係咪？咁呢個係data visualization 啦，或者係scientific visualization 啦，即係動畫可以用喺呢啲咁嘅範疇裏邊啦。另一個咧就你 click 落去 ，OK。我又睇呢個咯。呢個咩嚟嘅咧？呢個係一個其實有聲，不過可能好細聲。功夫 visualization。咁呢個作品咧係有一個德國人叫 Tobias Gremler 做嘅，佢係一個德國人，但係住喺香港。咁佢就佢就揾咗一啲功夫 master 啦，去 capture 咗佢哋嘅動作啦，然後就用一種好嶄新嘅方法去呈現翻嗰種動作。咁呢個作品其實有serve 兩個 purpose 啦，我覺得係一個就係一個保育嘅功能啦，即係佢將一啲非物質遺產
係啦，一啲非物質嘅遺產就將佢保留翻啦，然後用一種好嶄新嘅方法呈現方法咧，俾我哋睇到原來功夫係可以咁樣理解嘅，原來個動作係可以咁樣理解，有個咁樣嘅美感喺後邊。咁呢個就介乎科學同埋藝術之間啦。好啦，呢一個作品咧就好有趣啦。呢個咧係一個美國嘅藝術家叫做 John Gerard。咁呢個你即時聯想到係啲咩？一個國旗啊嘛，係咪？但係佢又有另一種嘅元素嘅，一種好似係似啲乜嘢咧？會聯想到啲咩？大家？其實佢嘅 idea 就係油田啊，即係你去採礦咧，嗰啲油田咧喺上面噴出嚟嗰啲煙、嗰啲火，但係佢用一個國旗嘅形狀去展現佢。呢個作品咧，其實佢個呈現方法唔係就咁一個，其實佢係假嘅嗰個樣。我講先，其實係假嘅。佢係用咗simulation， 即係動畫類技術裏面嘅一種方法咧，就係 simulate 一啲咁樣嘅效果。就做咗個咁樣嘅 animation， 而呢個 animation 咧，佢呈現嘅時候咧，佢係用一個好巨大幾米高嘅一個 LED screen 咧，就擺咗喺啲咩地方咧？佢就擺翻喺一個油田嘅位置。有時佢會將呢個作品擺喺個油田，有時會擺喺個沙漠。咁你喺唔同嘅場景去睇呢個作品咧，你會有唔同嘅解讀。佢有少少對社會嘅衝擊嘅，其實呢個作品。咁我哋睇到其實動畫可以係 coronavirus 好科學嘅一種呈現，介乎科學同藝術，甚至乎即係完全一種藝術嘅一種表達手法，係咪？好啦，咁講完動畫，講下game design 遊戲設計。我哋好即時諗到咩？即係遊戲啊嘛，係咪？我哋即時諗到 ，right？Black Myth Wukong， Cyberpunk， 冇人玩過。8號出去有冇人玩過？冇玩過都睇嗰套戲啦，係咪？Beat Saber，Beat Saber， 跟住有啲係真係 multiplayer 嘅 VR game， 我哋會好容易聯想到呢樣嘢啊嘛。我諗好多人去揀讀呢一科都係因為中意呢啲嘢啊嘛，係咪？呢啲我哋即係籠統叫佢做一種數碼嘅娛樂啦。咁但係我哋又另一種角度去睇遊戲設計嘅時候，當佢係一種方法嘅時候，又可以睇到啲咩咧？有啲咩應用嘅方法咧？呢個係咩嚟嘅 ？Therapy 心理治療。VR 嘅心理治療，點解可以用 VR 作為一個心理治療？因為 VR 正正就係將你擺咗喺另一個人嘅角度去睇個世界，你唔再係用你自己眼光去睇個世界。咁好多時就係你去代入咗另一個人角色嘅時候去睇事物，又或者係用喺工程上邊咯，即係你去做一啲訓練啦，例如譬如你去我唔係好熟悉工程啦，我假設就係譬如你要做一啲好危險嘅動作，但係你要預先練習咗先嘅，咁就用一個 VR 虛擬現實去做一個練習。咁但係裡面嗰個內容咧，其實就係用咗一啲遊戲嘅技術去設計出嚟噶嘛。又或者係呢個我哋見到拎住個 iPad。係咪一個手術嘅醫生拎住個 iPad 做乜嘢咧？個 iPad 移動嘅時候咧，就會呈現到個病人身體裏邊嘅內在結構。你喐個 iPad 嘅時候就睇到唔同嘅部分，上下喐嘅時候咧就好似切割咗嗰個內部結構，睇到裏邊唔同嘅橫切面咁樣。咁呢個就係幫到即係醫療。咪我哋睇到呢個另外呢個比較冇咁functional 冇咁功能性嘅一個，但係都有佢嘅功能性嘅就係architectural visualization， 即係而家嘅遊戲嘅技術咧實在太過先進啦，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可以即時改變個燈光啊，改變個 camera 嘅 angle 啊，即時可以睇到個效果，咁變咗好多時候就係用咗遊戲嘅引擎咧去做architecture 嘅 visualization。
咁啊呢個比較 change. advanced 少少 Doing a 嘅 French reverse, where you hit a button and the world rotates 180 degrees, it just speeds up the whole shooting process. With the iPad, we can bring it up, we can soften it, we can make it stronger, we can move it over there in like seconds. The other great thing is that that's all saved. If we want to come back to it, we can bring it up again in seconds exactly the way it was. You're not 100% about a background, you think you might want to add something later, you just float a blue or green screen behind them, and now they've got a perfect key, and yet you're getting on the interactive lighting. It's so much faster, so much more accurate. And I mean, it really is inspiring because there it is. What you see is what you're getting. All of these things make the volume an even more powerful tool. OK，我哋啱啱睇咗嗰個咩嚟㗎？有冇睇過Star Wars 嘅 Mandalorian 啊？星球大戰嘅其中一個 franchise 叫做 Mandalorian， 喺應該係 Disney 定 HBO 嗰度睇到嘅，有冇人睇過？冇睇過啊？OK，我講係咩嚟㗎？個背景就係 Mandalorian 咧，佢拍攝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啱正值就係疫情嗰段時間，咁啊好多製作都唔可以出去外景拍攝，咁唯有咧就係靠虛擬嘅方法。咁佢哋做咗個技術咧，就係利用一啲好巨型嘅 LED 作為一個背景啦。咁背景裡面出現呈現嗰個場景咧，你見到佢隨時可以改變燈光啊嘛，係咪？撳個掣，推一推個 mouse， 後邊個燈光就變咗。去呈現呢啲咁真實、咁即時嘅影像咧，其實係靠緊一個遊戲嘅引擎。嗰個遊戲引擎叫 Unreal Engine。咁你可以睇到，其實遊戲咧技術咧唔單止係用喺遊戲，甚至乎而家係高度地應用喺電影製作裏邊。咁將來再加上而家我哋所謂嘅生成式 AI。咁遊戲技術再加 AI 會去到用喺啲乜嘢嘅地方咧？我哋都唔知嘅呢一刻，會可能用喺啲我哋而家都諗唔到嘅一啲範疇裏邊。咁我想大家睇到嘅咩咧？就係遊戲同動畫其實有兩樣嘢，有一樣嘢好共通嘅就係，其實佢哋都好似係製造緊一個 imaginary world， 一個幻想嘅世界。係咪？如果你做一個故事，你講一個故事，你係幻想一個故事世界；你做一個遊戲，你係幻想一個遊戲嘅世界。係咪？你係做一個遊戲嘅，你係其實建立緊一個世界。咁但係我可以再推呢個所謂嘅 world building， 再去另一個高啲嘅層次，就係如果你有睇開科幻小説，或者你有中意科幻電影嘅話，你都會知道其實科幻電影佢唔係完全虛構一個新嘅世界啊嘛。通常科幻電影其實係有少少 social commentary， 即係有少少社會嘅評論㗎嘛。其實係好多時候就係我幻想我 base on 我而家現在嘅世界，我幻想將來嘅世界會點。如果我哋繼續向呢個方向行，將來會係點樣啊嘛？其實就係對將來世界嘅想像啊嘛。咁即係話其實遊戲設計同動畫佢係一個世界嘅建構，一個幻想世界嘅建構，同一時間佢唔係淨係用喺娛樂，亦都係對我哋嘅世界一個 commentary， 一個批判性嘅評論咯。好啦，咁啊講翻啲冇咁飄渺嘅嘢啦，講翻啲實際少少嘅嘢啦。咁我哋嘅課程咧就大概分即係有呢類型嘅科目啦嚇。咁你見到有一邊左邊就藍色，右邊就橙色。我就大概 color code 咗，即係藍色就比較係animation 有關，同動畫有關。橙色就係game related 啦。咁你見到 game 嗰邊咧，通常就會多少少比較技術性嘅嘢啦，例如係呢個有冇 laser pointer 㗎呢個嘢？OK 有 laser pointer， 即係 game and programming 啦，即 programming and maths 啊，即係啲比較即係技術性嘅嘢啦。邏輯思考多啲嘅嘢啦。AI 啦 ，AI 就其實都唔係淨係 game 噶啦，其實 animation 好多時候都會用到 AI 嘅嚟㗎。咁中間呢啲就比較係 common 少少啦 ，game 同埋 animation 都會應用到嘅嘢啦。animation mechanics 係講緊 movement 嘅嘢啦。visual storytelling 啦 ，storyboarding 啦，點樣用影像去講故事啦。係咯，大概個科目就係咁樣啦。咁嗰個 curriculum 咧就4年裏邊咧，頭嗰2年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你無論係想讀 game design 或者 animation 咧，都會 cover 一啲好基本嘅嘢嘅。
就會係頭嗰2年，然後去到第3年就會分開專注，一係就 animation， 一係就 game design。咁然後第4年咧，你就會做一個畢業作品 honors project。咁大概嘅結構就係咁樣。咁我哋每年咧都有一啲同外邊嘅大學嘅一啲合作嘅，例如過往2年我哋同英國嘅呢間叫做 Teesside University 咧就合作咗2次，咁就我哋有啲同學同佢哋嗰邊嘅同學咧就喺香港，亦都喺英國咧合作做一個 project。咁其中一個 project 咧就展示咗喺一個叫做 Animax 嘅國際電影節裏面，咁嗰啲同學嘅作品就其實就係做咗個 VR 嘅 game，咁就展示咗俾啲即係喺一個國際嘅舞台裏邊就展出咗。咁呢間就係呢度就係嗰個Teesside University 裏面嘅一啲 facilities 啊，同學唔單止係即係睇到動畫製作嘅 studio 啦，佢哋有甚至乎去咗呢個係 Aerotechnic 啊。Aviation Technology 嗰 department 睇到一啲即係航空嘅技術添，咁大開眼界。咁另外就每年嘅暑假咧，我哋都會搞啲 study tour， 就係令到希望同學個眼界可以闊啲。咁我哋就去咗Annecy 法國嘅 Annecy Festival， 有冇聽過安石動畫節？被譽為係動畫界嘅奧斯卡啦嚇。咁另外就去咗另一個就係喺克羅地亞嘅一個動畫節啦。咁喺呢啲動畫節裏邊咧，其實我哋睇到啲咩咧？唔單止係睇到外國其他唔同地方嘅作品嘅。呢啲動畫節好多時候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咧會嚟到係擺佢哋嘅booth 啦，好似喺灣仔 Convention Centre 有時有啲 trade show， 咁你去佢就會同一時間會有啲咁樣嘅 trade show 咧，咁你可以同佢哋公司傾偈啊，了解下佢哋製作啊，甚至乎如果佢哋請人嘅話，你淨可以 show 你嘅 portfolio 俾佢哋睇添。另外我哋亦都搞咗一啲同呢個係同捷克領事館搞咗一個exhibition 啦，一個 game 嘅 exhibition 啦。呢個一陣間我哋阿 Zoe 咧就另一個科目嘅主任啦，可以講多啲關於IP licensing 啊，即係知識產權嘅一啲展覽啦。咁佢可以清楚多啲，去講多啲。咁我哋啲同學都有參與過呢個授權展嘅。咁入學申請啦，主要就2條路啦。JUPAS 就呢條 link 啦。如果唔係，如果 non-JUPAS 嘅，如果你讀A level 或者係 IB 或者係其他嘅 program 嘅話，你就經呢個 non-JUPAS 嘅方法去申請啦。咁Year 1入嚟咧，我哋通常咧都會 interview 嘅。咁 interview 咧就會問啲咩問題咧？通常都係希望了解多啲你對於將來有咩願景啦，你有冇創意啦？你有冇藝術嘅觸覺啦？有冇邏輯思考嘅能力啦？另外咧就係我哋都會有要求同學交一封letter of intent， 就係講下你點解要修讀呢一科啊？你將來想做啲乜嘢啊？咁另外最多人問就係一個 digital portfolio， 一個作品集。咁我哋一定要睇 portfolio 嘅。咁 portfolio 咧，我成日都問到，即係收到好多同學嘅問題。咁要擺啲咩落去㗎？我用一個好簡短嘅方法啦，1-2句好精警嘅就係，你幻想你個 portfolio 只係個 reviewer 只係得5分鐘去睇你個 portfolio 嘅啫。你點樣用呢5分鐘去俾佢知道你最好嘅嘢？5分鐘啫。因為我哋每年收幾百個 application， 冇可能每一個同學都擺好多時間落去睇。咁你喺嗰5分鐘裏邊咧，要擺最好嘅嘢，最好嘅行先，冇咁好嘅行後。同埋如果你係有啲 YouTube 有啲影片，做咗啲影片，或者你寫嗰啲 game，你可以將佢擺落 YouTube。
然後將嗰條 YouTube 嘅 link 咧擺落嗰個 portfolio 裏面。咁我哋就 click 嗰個 link 去睇。但係嗰啲片咧，如果係亦都即係唔可以太長啦。如果你拍咗條30分鐘嘅片，我哋冇可能用30分鐘去睇晒你嗰條片嘅。最好就係可以 cut 一啲精髓俾我哋睇到。5分鐘之內係最好就係。咁啊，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啊，跟住我交俾就係另一位同事講下一個 program。唔該晒嘉豪，咁我係蘇伊蘇，咁係另一個課程嘅課程主任啦，亦都係互動媒體系嘅導師。咁我呢一 part 咧，我就會講呢個互動媒體出版，係我哋第2個本科課程，咁係上年推出嘅。係可能得好啦。咁我哋呢一個課程咧，暫時咧就只接受呢個 Senior Year Entry，咁即使咧學生入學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應該要係 Year 3 level 咁樣入讀，咁就係一個2年嘅課程啦。咁咧，但係一個4年制嘅本科係啦。咁我哋咧嘅 applicants 咧就應該要有一個 Associate Degree 啦，或者 Higher Diploma 嘅。咁而 GDA program 咧就會有 Year 1同埋 Year 3嘅 entry 嘅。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翻先啦。咁點解會有呢個新 program 咧？其實咧係因應咧政府咧對於咧行業嘅需要咧，向大專咧就提供咗一個即係教學人才策略嘅要求。咁大學就回應咧一個出版業對於呢個數碼轉型嘅需求。因為我諗大家都留意到啦，其實大家嘅閱讀習慣改變咗好多，係嘛？即係睇書嘅方法好唔同。咁所以咧，其實咧業界咧會用咗好多新嘅嘗試啦，咁樣去做唔同類型嘅 e-book 啦，同埋增加個互動嘅content， 同埋我可能留咗一個重點係啦。咁出版界咧除咗喺文化，即係因為佢喺內容發放嗰度有好重要嘅角色之外咧，其實咧佢係喺經濟效益其實都幾大嘅喎。根據上年嘅數據咧，佢哋香港咧嘅出版業咧喺全球咧嘅總額咧有65億港元嘅。咁其實咧係有一好豐厚嘅一個脈絡同埋 resources， 咁所以呢個轉化咧係好值得人才投放。咁而出版業本身咧亦都做咗一啲近年有意思嘅嘗試啦，例如運用咗 AI 技術啦，做咗一啲將香港嘅一啲文本內容轉化成為多國語言嘅audio book 啦。咁可以令到我哋香港嘅文本可以更加快去流通去唔同嘅國際市場，咁增加咗收入，亦都喺文化交流上有好大嘅價值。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咧。Emerging media 加上一個傳統嘅 publishing 嘅一個咁豐厚嘅內容嘅一個大 pool 咧，其實有好多嘢做到。咁我哋講緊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咧，我哋就唔係話將一啲實體嘅嘢轉成1010就做完嘅。咁頭先講過 AI 技術啦，咁當然我諗每一個好多個學科都已經開始探索點樣可以用好 AI 㗎啦。咁當然出版業都唔例外。咁除咗呢一樣嘢咧，我哋都咧想緊握另一個咧好重要嘅科技熱潮，就係 IoT（Internet of Things）。咁如果我諗呢個 terms 其實之前可能我諗5年前大家聽好多，而家就聽好多 AI。咁但係其實唔使遺忘佢啊，其實佢會以另外一個更加成熟嘅姿態會再出現嘅，你信唔信？咁因為咧 IoT 就係將好多實時喺生活空間嘅一啲資訊同埋一個網絡上嘅資訊接軌，咁就令到咧一啲互動嘅可能或者內容嘅可能咧就更加入屋。咁咧講到入屋呢樣嘢，你就諗到其實 publishing 就係將一啲文本內容帶入屋。咁點樣可以將兩者有效咁樣並購，然後做咗更加多嘅出版可能咧？其實就係我哋呢個 program 想重點去探索嘅地方。咁另外一個好重要嘅脈絡啦，頭先嘉豪都提到少少。咁 IP 咧，咁近來大家就越聽越多啦。咁如果你有留意咧，呢個好多近來嘅好多盛事咧，而家都越嚟越多咧，以角色為重點嘅盛事。咁可能啱啱打完風咧，大家都好擔心呢啲IP character，因為吹氣咁喺個海度會唔會吹爛咧？咁其實呢啲都係政府咧資助咗唔少嘅一啲推廣香港 IP。咁佢都要帶咗啲香港嘅 IP 咧，其實係去咗韓國嘅。
咁係一個即係將外國嘅 IP 帶落嚟，即係一個文化交流以 IP 嘅形式。咁如果你留意到施政報告咧，亦都強調個 IP 發展咧係有投放到一個資源嘅。咁點解突然之間咁多咧？即係知識產權當然都做咗好多啦。咁就係因為咧，其實咧係14.5咧，呢個係國家級嘅一個規劃嚟嘅。咁就香港政府咧就 take 個 mission， 就要將香港咧就發展成為一個regional IP 嘅 trading centre。咁就係一個香港嘅一個角色嚟嘅。其實咁出版業咧，其實作為呢一個版權啦，即係管理版權嘅，咁就一路以嚟咧都真係已經好多資深嘅，無論喺 legal 方面啦，或者係溝通方面啦，去做一個對於創作者嘅版權管理去保護，咁樣咧係對於一個有健康嘅創作環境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contribution 嘅，咁亦都可以保障到創作人嘅收入。咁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咧係香港首個啦，以出版業作為一個本科嘅專科啦。咁我哋就即係得益於傳理學院咁豐富嘅相關嘅溝通上面嘅 expert 啦、資源啦，亦都我哋由院長帶領啦，咁就有個新成立嘅 AI Media Centre 啦。咁亦都會令到 AI 方面嘅活動啦，會更加增多啦。咁呢個氛圍係好適合我哋個 program 啦。咁我哋本身互動媒體係啦，有我哋嘅 GDA program 啦 ，Game Design Animations 啦。咁我哋其實咧由成立到我哋部門成立咧，就到而家咧，我哋都一路有帶學生咧去呢個香港國際授權展。咁呢個展咧，其實係一個係好專業嘅業界展覽嚟嘅，係亞洲最大型嘅IP event 嚟嘅。基本上咧，大家最熟悉嘅角色咧，都會喺裡面擺展嘅。你哋噏得出嘅 IP 咧，基本上都有咁滯㗎啦。咁即係所有超人系列啦，所有嘅卡通啊，甚至非角色品牌，例如一啲博物館啦，一啲纜車啦，其實佢哋都係 IP 嚟嘅。咁所以咧，同學咧，我哋就將同學嘅原創角色咧，就帶住喺一個咁專業嘅氛圍啦。咁等大家可以咧去真係感受個業界嘅機遇，係啦。咁對佢哋將來發展，希望多啲嘅insight 啦。咁呢一個 IMP program 咧，本身咧係 transdisciplinary 嘅。咁即係除咗傳理本身嘅一個 resources 咧，我哋亦都聚合咗咧 School of Creative Arts 啦。咁佢哋對於同學嘅 art sense 啦、graphic design 方面嘅訓練啦 ，Faculty of Art and Social Science 咧去增強同學嘅墨水啦、文字嘅 sensitivity 啦。School of Business 咧就令到大家同學咧就更加貼地啊，有時有個商業角度嘅 mindset， 咁令到自己嘅 project 同埋一啲商業要求可以配合到，咁就先可以容易啲比較實踐佢哋嘅創意。咁因為我哋有多個學院嘅投入啦嘅支援啦，咁我哋亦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個靚嘅整合啦，咁所以大家亦可以有一個好廣闊嘅思維，但係同時咧亦都可以有一個深啲嘅發掘嘅學習過程。所以我哋咧亦都係因應呢個框架咧設立咗一啲發展方向。咁例如我頭先講 IP management 啦，AI power 嘅content personalizations 啊，咁呢啲方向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希望可以做到個課程咧又深又廣咁樣去做。咁而且咧transdisciplinary 咧其實係一個 solution-based learning。咁係乜嘢咧？就係通常咧就係已經社會有個需求，有個意願㗎啦。我哋利用各個學科嘅專業去回應最當下嘅社會議題。所以咧呢一個過程發掘去解決問題嘅方法咧係一個 learning process， 就唔係話我哋已經我哋做過呢件事10萬次啦，咁我哋就跟住做。其實我哋唔會係咁，我哋係比較開拓型嘅一個課程嚟嘅，因為我哋係同大學同學咧係將來。咁所以我哋係同業界一齊走向一個將來嘅一個想法。咁World Building 對於我哋呢個課程同我哋個學系啦嘅課程設計好重要啦。咁講到Game Design Animation， 可能就會係設計咗一個原創作品啦，想像咗一個世界啦。咁Publishing Media Publishing 嘅同學會做啲乜嘢咧？咁就如果我比喻咧，就係 Game Design Animation 做咗個作品，好似有個建築師。就設計咗一個好靚、好有個人風格嘅建築，而互動媒體嘅同學咧，就將呢啲風格嘅作品咧變成
一種真實體驗。咁就好似一個城市規劃師，將佢整體整合，令到大家真係可以好順暢咁參與其中。咁我諗而家大家好多時睇媒體作品咧，發覺咗咧，佢未必會以單一嘅形式出現嘅。例如有一個遊戲，同時佢可能會有動畫作品，又有漫畫版，又出 product，又有可能吹氣公仔浮咗喺維港。咁呢一啲形式咧，我哋叫做 transmedia。咁你就係其實透過唔同嘅平台不斷咁加深你對嗰個故事世界嘅互動形式，係咪？咁其實咧就變成咗咧同你一齊生活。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嗰個 vision 咧就係其實我哋已經去到嘗試將其實唔係嘗試，其實現實上已經發生緊，將呢啲想像嘅世界其實已經變成我哋咁多人一齊活於嗰個世界，因為有人嘅世界就係真嘅世界，係啦。咁我哋希望令到大家共同活在呢個媒體世界係豐富㗎啦、多元嘅、精彩嘅。咁所以咧，我哋個 vision 咧就係 idea for food publishing is not just into the world。我哋唔係淨係喺度派內容，我哋係 shape 緊 as the world。我哋係建立緊個世界，好似城規師咁一樣。咁所以係有一個使命性喺度。咁我哋個課程因為係2年啦，咁所以要求嘅學分咧就係4年制課程嘅一半。咁就66個 credits， 咁啊都係讀大約15至18個 credits 一個 semester， 咁就會完成呢個學位啦。咁科目方面咧，我哋就集咗頭先講集合咗4個學院相關同 publishing 有關嘅一啲科目咧，係我哋嘅 core courses。而當中咧，我哋有 practicum 同埋honor project 咧，兩個都比較重視實踐性嘅科目。咁 practicum 咧就係開宗明義咧就會同業界合作嘅。咁我哋而家初步即係最早同我哋已經緊密合作嘅咧，有幾間公司啦。咁有做係extended reality 嘅 experience design 嘅公司啦。咁係一個香港最大型嘅 XR 嘅設計。咁佢哋會做好多 XR 嘅遊戲啊，有個空間啊，咁可以做 function 啊，做一啲沉浸式嘅體驗嘅。咁有 IP 嘅公司啦，咁亦都有做 AI 教育內容嘅公司嘅。係啦，咁詳細資料因為都幾多，咁就我哋5樓咧係有個展示嘅，咁你哋可以睇一睇。咁 honor project 啦，咁就係佢哋嘅畢業作品啦。咁我哋有強大嘅教職員團隊啦、教研團隊啦，咁就咁就可以係多方面咁樣充實或者支援學生嘅創作。係咁樣去做好一個，因為我哋都係大家都係做一個 innovation 嘅，咁所以咧其實個方向都幾多元嘅可以。咁設施方面咧，除咗 GDA 即係我哋本身 existing game design animation 有嘅設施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強化咧 extended reality 啦、AI power 嘅 workstation 啦，同埋一個prototyping 就係一個做界面互動界面設計好重要嘅過程嘅一啲。3D print 啦，做一啲模型啦，喺個設計過程咁等大家感受到呢個作品如果係真係啲人要經驗啦，係會點樣，然後從而去改進嘅。咁我哋都會有呢方面嘅 support 俾到大家。咁喺 application 方面咧，我哋亦都會不斷咁與時並進啦。咁去因應唔同嘅課程需要咧，就會運用到最新嘅無論 AI 或者唔係 AI 嘅媒體技術啦，去做一啲可能簡單嘅content creation 同埋尤其是content 嘅 management 係啦。咁就令到佢更加生動啦。咁例如頭先我一開頭個例子就話會而家出版界會用 AI 去做一個real-time translation 去一個多國嘅語言嘅 audiobook， 其實可以你諗下可以再做多一重，做埋角色設計，用唔同嘅聲去講，唔同速度去講，其實嗰件事已經可以更加生動。咁所以有好多可行性係可以做嘅，同埋而家用 AI 做喺或者幫 AI 唔係100% AI 做 AI 幫助咗一個創作過程，令到嗰個production 嘅 cost 係細咗嘅。咁所以亦都係運用嘅界面亦都係多咗可能性。咁 study tour 咧，亦都係我哋個課程非常重要嘅一環啦。因為好多時咧，真係要有走出香港先至有時係一個開呢個世界嘅眼界，同時咧有時你走出咗睇到人哋係點嘅時候，會更加了解其實香港有啲乜嘢。
咁呢個眼界係我覺得兩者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希望可以帶到好多動力啦，因為通常我哋啲同學去完 study tour 翻嚟咧，就會更加俾心機啦，因為見到個業界咁豐盛嘅咁樣，咁就我哋都會繼續做嘅。咁 scholarship 啦，咁其實就唔止咁少嘅，因為大家如果睇頭先我哋好多傳理學院嘅講座就好大個表嘅，咁但係太多字啦，咁我就揀咗兩個例子喺度啦。咁一個係特別針對 senior intake 嘅同學嘅，如果成績優異咧就可以申請，即係唔使申請嘅，自動就會俾你噶啦大學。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傳理學院咧，對於成績優異嘅同學咧都有即係有70個位咁度，咁所以咧都可以留意一下，咁即係希望大家更加有動力去努力上進啦。咁喺就業方面咧，由於呢一個 program 咧係回應緊政府嘅人才訴求，同埋業界個訴求都幾明顯嘅。因為我喺接觸即係同唔同嘅 partnership 去傾緊嗰個 internship 嘅時候，佢哋直情係問會唔會你哋個畢業生可以繼續喺我哋度工作？咁因為佢哋真係好缺乏我諗個業界都好明顯覺得係需要回應大家唔同嘅閱讀習慣，要豐富嗰個互動嘅設計㗎啦。咁但係唔止係一個技術人才，佢哋係需要一啲有 vision， 有一個大啲嘅框架去睇嗰件事嘅一啲人才，係啦。因為有時技術嘅嘢其實未必係最關鍵，係啦。做啱嗰件事同埋點樣做好嗰件事同步係嗰個配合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因為籠統地寫咗一啲 existing 嘅 career possibility 啦，咁但係其實咧，我諗因為我哋喺一個 emerging 嘅 career scope 度，其實而家好多公司咧想請一個咁嘅人，但係佢都唔知嗰個人應該叫乜嘢，係啦。咁我諗呢啲新興嘅一啲行業機會不斷咁樣生，咁所以其實應該仲有一個空白位咧，其實係更加可能係我哋同學會做嘅事咯。咁有興趣嘅咧就去翻 AR 網站啦，就報名啦。咁其實同我哋嘅另一個 program 一樣噶啦，咁就係如果我哋會希望你可以寫翻封意願啦。咁我哋想了解下大家即係點解對呢件事咁有趣啊，咁興趣啊，同埋你哋嘅一啲可能將來發展嘅一啲憧憬啊，咁我哋大家了解一下啦。咁啊一版嘅啫，咁其實有個 PDF 嘅喺網上面就寫晒啲 requirement 啦，咁我就費事喺度讀翻出嚟啦。咁你哋可以睇翻嗰個文件，其實寫得好清楚。咁 portfolio 啦一樣啦，咁其實都大致個要求都差唔多。咁可能但係嗰個內容上就可能會更加回應同一個 interactive media 或者一啲UI/UX 啊，或者嗰方面嘅一啲相關嘅 portfolio 都或者一啲創作類都可以，因為其實有時係想睇下你哋點樣思考同埋嗰個思路係啦。咁因為有啲同學可能文字上好靈敏，因為我哋本身跨學科，有啲人已經好有商業嘅觸覺。咁其實我哋係會收唔同嘅才能嘅同學。咁因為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分組嘅。咁等一個同學間嘅互相學習，其實都好珍貴。同埋而家都係一個要學習合作咯。因為其實 publishing 好多時都唔係一個人做。係啦，咁所以我哋係收唔同嘅人才一齊上堂去交流嘅。咁係咧，我哋有個網站啦，咁亦都係會不斷更新我哋嘅課程資料啦。咁我哋因為上年先至新成立啦，我哋而家現有嘅同學咧就讀咗1個月，咁我哋應該會越嚟越多學生嘅一啲活動啊嘅或者資訊啊，咁我哋都會擺翻喺我哋呢個學系嘅網站嘅，係啦。咁樣係咁多先啦。